咧，我就做咗保安系統都差唔多10年㗎啦。咁已經聽到咧，你哋講係關於閉路電視。係啊。咁其實有少少誤解咯，我嘅經驗就係。OK， 請講啊。因為你哋一路講咧係話譬如部 lift 冇人啊，又或者係部 lift 停咗諸如此類咁啦。係。但係其實咧，而家有好多系統咧，尤其是而家好選用緊嘅數碼系統咧，咁咧佢哋係會當部 camera 係有問題，譬如壞咗，或者斷咗電，呢啲係換句話講，佢套系統感覺到冇咗個積路啦，咁佢係會將最後嗰個畫面係 hold 死咗。哦，即係話其實唔係話24小時運作嘅，有機會係咪？佢係24小時運作。但係當佢壞咗就 keep 住最後嗰個畫面啦。係啦，部機一感應到咧冇積路就會 hold 住最尾嘅畫面。咁咧因為咧 lift 咧就最經常咧有個問題就係因為部 lift 一路行緊㗎。係。咁我哋而家用緊嘅系統係有線㗎嘛，咁條線咧變咗跟住部 lift 一路上上落落上上落落，咁咧到某個時間咧就好容易會斷㗎啦。因為咧佢呢個設計嘅意思咧就係以防啲 camera 俾人破壞，咁佢又一破壞咗，一部機一收唔到冇息路啦，咁就將最後嘅畫面 hold 死咗。希望可以見到會唔會有人當時破壞緊部 camera 咧？喂，嗱咁但係呢個情況之後咧，通常係你一見到就即刻有人去修理㗎啦，係咪？如果睇住個 mon 嘅人係知道個系統係會咁嘅話咧，就應該要 call 人修理㗎啦。因為比較新嘅行 digital 嘅系統先會係咁嘅啫。哦，或者佢哋都根本就唔明白個道理係嘛？會唔會？係啦。哦，咁樣。咁有啲系統咧，直情會打埋字出嚟係 cam fault。哦。camera 壞咗。咁係啦，咁就。係有啲系統咧就冇嘅，只係將個畫面定死咗喺度。係。咁咧，因為咧，好多時 lift 嘅嘢咧，就可能真係幾個鐘頭都冇人答噶嘛。係啊。咁好多時咧，畫面冇變動咧，啲人好多時睇 mon 嘅人咧，可能又唔係咁留意啦。咁就以為冇問題啊，冇人搭 lift 啫。係。但係你如果係其他，譬如望住街啊，或者望住鋪頭門口啊嗰啲系統咧，你又好容易知道噶嘛。又或者有時啲即係嗰啲管理員啊都好啦，有時夜晚咧都會即係瞌眼瞓都唔出奇。即係或者嗰刻啱啱就係話應該唔得嘅喎，真係先。咁你廢嘅喎，你搞你真係唔係話咁樣咁樣啦。所以就有機會就係啱啱真係講壞係啦，壞 lift 呢個壞咗 camera。唔係壞 lift 係。壞 camera 積路同總機，你如果有留意而家屋邨通常都係我哋叫做 digital cord 啦，係4分割器，將一個 mon 嘅畫面分割為4份 camera 咁樣。咁嗰啲係經過數碼處理㗎嘛，已經係。咁嗰啲係大部分都係會有呢個嘅function喺度。咁即係我上次見到畫面就係可能啱啱壞壞咗情況，你見到個影像，咦？點解有人即係企喺個角落頭㗎啦？咁樣可能會係咁樣啦。係仲個人應該係唔喐嘅，點會係？係啊，喐就。如果佢會望你，你可能唔知道會係有問題咧。即係你，如果佢望翻你，即係嗰個 lift 係咪先啱個角度啫？其實有陣時我哋你嘅職業病咧，入到 lift 都望下啲 camera 喺邊。不如嗱，先生咁啊，既然你打到嚟，都問下你啦。你從事呢個行業裏邊有冇自己都喺 lift 上面遇？都冇。真係冇啊！冇，即係虛驚就有。虛驚，即係好似我哋而家咁講緊呢樣嘢，就可能係虛驚咁樣啦。係虛驚啦。OK，好，咁啊，多謝同我哋解構咗呢個疑團先啦吓，好清晰啊呢個。咁佢真係話啦，其實係需要教育啊，教育一啲嘅管理人員啊，要即係同啲住客解釋，喂，點解會咁樣咧？即係如果你問到，喂，口啱啱唔知，好驚㗎喎，係咪先？我覺得比較多唔知，因為好多時都係比較大年紀嘅，未喺呢方面有好多嘅資料認識嘅咁樣啦。咁如果係咧，你咪唔好用英文啦，或者用中文，大家識睇嘅，係咪先？揾在修理當中，或者係現在唔能夠係喐動咁樣，係咁樣。Hello，係我就之前上個月都打過嚟，咁就關咗我女朋友就5年前車禍走咗之後，即係你用電腦嗰件事。啱啱幾日嘅啫喎。個月到啦，咁就呢件事之後咧，就打到上嚟之後咧，我就搬咗去另外一間住嘅，咁我就不嬲都冇，即係搬咗過去呢間就開始冇事啦，咁就直至到除夕嗰日，咁我翻屋企陪我屋企人即係倒數嗰啲啦，咁就即係翻返舊屋嗰度，咁就之後就咁我本身揸電單車，咁我就揸翻車，咁我住到村嗰啲咧，咁我就揸翻去圍村嗰啲啦，咁就我啲朋友就即係又望緊翻啦，又話見到有個女仔即你都見過我女朋友嘅，因為你又見到我女朋友就坐喺後邊，就即係你正常嚟講咧冇，即係冇可能坐電話嘅係側身坐，佢就打側就冇戴頭盔咯。咁即係你朋友跟住你係咪？我都係懷疑佢就即係就係呢
一件事咧，即係我就翻屋企陪屋企人過年啊嘛。咁就，但係你朋友點解會望到嘅咧？佢跟，因為我啲朋友夜晚就慣性飲酒，即係坐啲圍村咧，即係一齊圍埋傾偈。因為嗰排係元旦嗰排咧，係啊，咁又你好似我見到我女朋友，我 feel 唔到啊，但係 feel 唔到，我屋企人係 feel 唔到，我就唔係好中意，因為即係佢唔係自己人見到嘅。佢有陣時間唔通，即係有時又飲酒咁，佢間唔通翻屋企嘅。你覺得你啲朋友唔會整蠱你嘅？一定唔會，你講好真嘅。我啲朋友唔會話我呢啲，即係開玩笑嘅嘢。即係除咗用電腦之後做到而家呢啲咁嘅樣係。嗱，上次你講啦，佢應該同你喺電腦上面溝通啦，係咪？係咯。咁而家仲有冇咁嘅情況？而家冇啦。我記得上次我本身就即係我覺得冇乜問題啦，即係對我健康。係啦。但係就我啲朋友就話見到我唔識咧，係灰啊，真係。即係灰灰地嗰啲，你覺唔覺啊？我唔覺喎，即係我自己照鏡我都唔覺。我屋企人都係咁講，我話你瞓咁灰嘅，可能有啲問題喎。係顴骨位下邊少嘅，即係凹咗，我就係因為咁，我阿媽就幫我開咗即係嗰啲光咧，即係嗰啲嗰啲佛珠咧，點我戴都冇用。冇用係咯？點樣啊？係我覺得冇乜用，即係到而家都係我啲朋友講翻就話嘅，見我女朋友咧。咁唔係即刻靈噶嘛？嗰樣嘢可能要戴一段時間咁樣啦。唔係就我啲朋友第一次見到佢之後咧，咁就即係我啲朋友驚嗰啲啊，咁又我女朋友就低個頭啊，你又見到我女朋友望住我啲朋友咯。跟住跟住我啲朋友就2-3日之後就發問咧，就話見到我女朋友，同你講冇咁多。喂，你知信唔信先？即係歸根結底問翻你先啊，即係唔信我都唔得啦，到而家都知，其實都冇乜用，因為我諗過啦，都幫我捉土啊嗰啲又聖水嗰啲啊，都冇咩用。喂，其實你會唔會可能唔知用咩方法啦，或者我心裏邊咧，可以同你女朋友溝通一次，希望或者令到佢唔好再依戀你啦，因為對佢都唔好。但係其實我有陣時夜晚即係揸到入村咧，咁我都自己已經係同自己講噶，即係心裏面諗就話，即係唔好坐喺我度啦，咁即係唔好跟住我啦。但係都冇乜用，因為我啲 friend 都係有陣時間都睇到，即係自從佢報夢同我 friend 講之後，我啲 friend 即係另外一次見到咧，就證明佢個樣變咗嘅，好惡嗰啲啦，先佢同我講翻。係咪佢好依戀你嘅？當佢喺係佢突然間車禍㗎。係咯。佢嗰陣時車禍就我記得就佢好似即係聽翻屋企人講嘅，就即係佢撞車嗰陣時咧，就揦住本書啊。咩嚟㗎？因為嗰陣時佢瞓書㗎，我哋個。就揦住本書，我唔知，即係我諗應該係。即係橫幅紙嗰啲咧，係呢樣咯。即係我覺得會唔會係即係點講啊？好似你哋咁講即係你會記得有啲嘢。其實係，因為咁樣離開。但係屋企又幫佢還咗書啦，即係到而家都係。咁當然唔係為一本書啦，其實講緊係真係可能係你噶啦嘛。其實我講話佢好悶咯。因為就算咧你自己覺得係冇乜問題咧，但係唔知會唔會都可能影響咗你自己嗰啲陽氣嘅，可能有咁嘅機會啦。但係即係有傻死笑嘅。因為睇唔出啊，但係我阿媽同我講咧，就話你瞓完之後好黑。因為佢哋睇得出咯，我老豆嗰啲都係嘔翻佢。就咁可能真係有啲怨氣喺裏邊啦。我自己真係睇唔出嘅咯。試下啦，睇下有冇一啲嘅好啲方法咧，即係尋求宗教嗰方面再試一試啦。係咪？我想講下咧，咁我本身做酒店業噶，咁我就即係喺尖沙咀買間酒店做啦。咁就唔知點解好特別噶，就我呢間酒店就有15層樓高嘅，咁有第13樓嘅，就頭尾兩間房咧，即係一頭一尾嗰間房咧。就唔租俾人。咩原因咧？就我嗰陣時都唔知嘅，做咗1年到啦。咁我一個人靜雞雞走上去睇咧，就見到入邊好似類似可以彈嗰啲嘅嘢咧。間房有頭尾都有嘅，租俾人嘅。咁就事後我問翻即係啲老一輩嗰啲喺呢度做嗰啲酒店嗰啲人咧，就同我講話呢間酒店即係可以感覺係養嗰啲鬼仔嘅。咁係啊？點解等生意好啲咁樣？即係我諗都係咁啦，因為佢同幫我講嘅，即係嗰啲督戶咧，同翻我哋講話會大旺間酒店。係咪真係旺咯？幾旺，因為呢間酒店本來都冇商場即係啱啱起個商場，所以會大旺咯。但你有冇感受過啲乜嘢？除咗係見到真係有壇之外，我入到壇，我就見到好似個壇嗰啲，即係嗰啲對窗啊嘛。例如點樣？13樓咯都係。點嘅情況見到嘅？係有陣時聽到腳步聲啊，然後個牆就好多嗰啲手掌嗰啲啊，有陣時即係有啲沖茶嗰啲咧。咁就擺一個即係每間酒店每一層都有 lift 噶嘛，咁就擺咗啲水喺度啦，即係同啲人燒嗰啲啦。咁啲水係正頭冇咗咯。咁有冇人攞㗎？冇人攞嘅，係本來當到滿晒之後就冇晒。咁你話要供奉鬼仔嘅，佢點唔何不拎翻入個壇度咧？點解要擺喺出邊咧？唔係擺出邊，係啲人即係諗住 feel 嘅，即係幫啲客換紙巾啊，啲紙巾又見到。可能有機會有啲鬼仔小朋友咁拎佢去玩㗎嘛，係咪？有可能係咯。所以又真係幾有用，我覺得。係咪啊？係真係旺咗好多，我入嚟做已經有啦，入嚟做已經有啦。咁即係內就令到好似而家就係幾水咁樣。都幾耐嘅間酒店度。
喂，咁但係咧嗱 ，OK， 如果係咁嘅情況咧，即係有冇聽過話啲唔吉利嘅嘢啦，或者令到你哋喺工作上邊有影響咁樣咧？吉利又冇啊，真係，好順利咯。即係我哋酒店嗰啲高層，嗰啲好怪喎。其實都知嘅。俾客見到嗰種見唔到啊！啲客我哋係封住嘅。哦。即係直情係即係有陣時就咩不准進入嗰啲咯。因為我係做 reception 嗰啲啊嘛。我聽翻即係做房口嗰啲咧，同翻我講都有嘅。咁樣係有啲咁嘅事嘅。呢個咧係我屋企嘅發生。咁咧我嗰日咧我哋要翻工，我翻夜晚嘅，我同我老公一齊都係翻夜晚工作嘅。咁嗰日咧我就攰，咁我叫我老公入翻去先，咁我就瞓多2個鐘，我先再翻嚟啦。咁咧點不知咧，咁啊佢走出門口啦，咁我繼續瞓啦，我個面咧就向住牆嗰邊嘅，咁我已經突然間感覺到有人企喺床邊，咁我冇理由噶，我老公先出咗門口噶，又仲喺度啊。你嘅感覺係點樣嘅咧？其實係好真實嘅，即係好似你感覺到嗰人企度少少微微嘅呼吸聲喺度，係咁樣嘅。聽到呼吸聲添嘅。係啊，少少。跟住望住你咁樣，跟住我已經奇怪啦，好奇怪。跟住轉身想望，跟住見到一個膠袋，即係我平時有時都接開個膠袋嘅，好明顯。跟住我望嗌一嗌，跟住個膠袋跌落地下啦。咁我扎一扎，原來我仲喺張床度喎，仲未轉身嘅。咁我好奇怪，我可能發夢啦，我以為自己發夢，再望一望地下，個膠袋真係地下度。咁我冇理到，我照繼續瞓。但係膠袋本嚟喺邊度？膠袋本身喺個櫃度㗎。即係唔會出咗嚟㗎喎。係啊，唔知點解啊。跟住後期啦，跟住我就繼續瞓，我以為發夢唔理啦，就繼續瞓。點不知個呼吸聲越嚟越勁啦，跟住我死啦，冇理由㗎，點解咁樣嘅？咁平時因為咧有陣時咧成日都聽到聲啊、開燈啊、出邊有人行啊，我都企得我同我老公同我叔嘅啫。你知我叔咧12點夜晚12點鐘先翻嚟，朝頭早6點鐘出門口㗎啦，我要翻工啦，係冇人㗎嗰陣時。之後咧？跟住之後咧睇先嚇，跟住之後咧大概好耐嘅，發生成幾年前。咁跟住我就驚啦，我就開燈，即係開唔到盞燈。咁開電視又開唔到，咁呼吸聲原來勁，好似好惡嗰啲啊，又好犀利嗰啲我唔識，好急促，好勁㗎。即係你咪走出廳啊？之後我未走住，跟住我仲哇，咁點算咧？我就開燈想睇下，我想開燈開唔到啊！咁我收個電話，我等頭仔啦，講出嚟一撳咧會有光啊，咁黑嘅話係咪先？有微微嘅燈光都撳唔到，撳唔到，跟住我驚一扎咯，又喺張床度，跟住之後可能又係發夢，唔理啦，又出身成身汗冇理啦，繼續瞓，跟住又嚟咁一聲撞開咗道門，跟住邊個撞開咗道門？你自己撞？唔知喺出邊噶，出邊撞入嚟噶，咁我即刻起身啦，咪諗住跑出去咯，一跑出之後我扎一聲又喺張床度，跟住之後咧我就冇理佢，嗰陣我已經嗱起身翻工啦，唔理啦，好驚，跟住第二隔咗幾日到啦。咁朝頭早我哋收工翻嚟，咁我食嘢，我已經見到佢已經喺廚房度，人形嚟嘅，係男性，冇着衫嘅，但係睇唔到樣，係好後生嘅男仔嚟嘅。跟住之後咧，我就當睇唔到佢啦，即係費事啦，係咪先？跟住之後咧，佢喺廁所游，唔知喺廁所裝出嚟，我已經忍唔住問佢你攞乜嘢咁樣？跟住撒一聲佢唔見咗，跟住我老公咧等人翻嚟睇，咁啊個人就話係佢阿叔咧就執啲嘢翻嚟嘅，執咗嗰個佛，咁啊嗰啲獅子佛咧就擺喺嗰度，即係我擺我哋個神樓度。跟住之後咧，我哋個人落咗嚟，不如幫我整走佢，即係帶翻個嘢走。即係佢跟住咗呢個佛拎翻嚟屋企咁樣咯。係啊，跟住之後自從嗰個佛唔喺度之後咧，就一路都冇嘢。平時啲燈聲啊，行啊，有時坐梳化啊，有時有人行嚟行去出邊，其實都係咁樣噶。冇啦，跟住後期都冇啦，即到而家都冇。我而家仲住緊嗰度噶。但係邊度拎翻嚟噶？有冇問翻佢啊？冇啊！佢只係我屬清潔噶嘛，一認為好一個人執翻，唔係咁樣噶。咁而家我話你唔好亂執嘢。另外咧，我有少少咧，就講我細個嗰陣時嘅。嗰陣時我細個嗰陣時咧，我就屋企好窮嘅，住船嘅。咁嗰陣時我應該大概有5歲5、6歲到啦。咁嗰晚咧瞓緊覺時，突然間咧成屋咧起晒身，跟住好驚，我媽攬實我。咁我就唔知咩事，再問翻起咧，大少啲就問翻起咧，原來有個人喺我哋隻船度坐咗喺度。我媽我問佢係咪偷渡客，佢話唔係，佢話嗰個人形咧係有鱗片嘅，有個人形嘅鱗片嘅，坐咗陣。咁我啲大人咧全部咧即係啲作態作戰狀態咁樣啊，因為我細個時我都感受到嗰種氣氛咧，好恐怖，好驚，唔知發生咩事嘅。咁我媽就話可能係嗰啲水怪咯。似係咩嘅咧？係一個人形態定係魚？係人嚟㗎。成個人咁樣㗎？係
係啊，咁我話會唔會係可能偷渡客咧？我話，因為嗰陣係油麻地避風塘嚟嘅，已經而家偷渡客你唔會有鱗片噶嘛？講係咯，我初時要諗，初初諗咧，會唔會係人咧？咁我媽話唔係喎，佢話老豆見到咧係直頭咧係有鱗片㗎，佢坐咗一陣間好似唞氣咁樣上嚟唞一唞，跟住又走咗，冇搞過又係，因為整翻落海。但你哋係咪經常都會接觸到呢啲嘢？譬如你出海攞魚或者係咪都容易見到呢啲嘢㗎？因為我哋嗰時住油麻地嗰陣時，避風塘咧已經冇捉魚㗎啦，淨係即係未上樓，即係政府派嚟上樓咁樣啫嘛。嗰時我阿媽嗰啲偷渡落嚟咁樣好耐㗎，我屋企人冇喎，冇講乜嘢，乜都冇講。嗰陣時太細咧，冇乜點追問。我就知嗰晚佢企起身咧就好恐怖，即係好緊張咯，即係揸晒嘢咧，好似想同佢即係驚佢有咩依喐咧，即係同佢搏鬥嗰啲咁樣。總之搞到我哋全部好驚。不過講話出海呢啲嘢都好多咁嘅經歷嘅，其實都。其實我覺得應該係有咯，我覺得海底嚟講咧應該會有咯。你都可以留意下，一陣間3月之後咧，喺香港怪異實錄嘅環節咧，都講到一啲艇家啊，嗰啲漁民咧，嗰啲奇怪經歷係啊，都可以聽下。好啊，好啊。咁啊，係點講嘅？聽到我講嘢我係想講翻我家姐嘅親身經歷㗎。因為咧我哋咧就屋企人咧就全部都係住喺屯門嘅。咁我家姐咧係一位空姐嚟嘅。咁佢中學嗰陣時咧，同埋一個女同學大家都係想做空姐。咁好彩兩個都考到。咁就我家姐後尾方面講嗰間航空公司。唔使啦。咁每人考咗一間啦。咁我家姐咧就因為要方便翻工啊，因為嗰陣時係未搬嘅喺九龍城嗰度。咁佢就同佢嗰個好朋友啦，因為又讀中學大家考埋做到空姐啦。咁就一人就我家姐有一次講佢係去飛咧，就飛去日本嘅。咁佢個好朋友咧就飛去澳洲㗎。咁佢哋兩個一齊住就好好啦。咁點知有一次啦，我家姐就喺日本搭夜機翻到嚟，咁翻到嚟啦，咁佢就因為好夜啦，嗰日到已經應該係12點零鐘啦。咁翻到嚟啦，佢就見到佢嗰個好朋友啦，就喺個廚房度背住佢喺度，好似係煮嘢食咁樣。咁我家姐就因為太唔為意啦，就問即係同佢講話，咦，今日仲煮嘢食？咁佢又係冇答佢。咁我家姐跟住入去沖涼啊，跟住行翻出嚟，仍然係見到喺廚房嗰度，嗰個動作係一樣啟動嘅。就係咯，咁點解佢煮咁耐啦？咁我家姐就一路睇佢啦，咁就誘惑到。行翻出嚟喺個餐廳度飲完，啱咗佢啦，咁就同佢有傾傾偈。我話點解你翻咗嚟嘅？咁快翻到嚟，應該你冇有翻咗嚟㗎？咁樣擰翻轉頭啦，啲嘢係見到佢企喺度。佢係冇應一路都。一路都冇應，係背住佢，冇理佢啦。咁以為佢好心情唔好啊咁。係啊。咁我心情唔好，諗住第朝先同你傾啦。咁到第朝早起身嗰陣時咧，換裝，點知嚟嗰個咧？係佢啊？唔係，係佢媽咪。咁乜嘢？媽咪咧就帶翻去嗰啲去院都要用嗰啲嘢啦。咁原來佢係喺澳洲嗰度咧遇到交通意外。咁因為姐咧就通知唔到佢啊，佢係大家地方係唔同啊嘛。咁原來係辛苦咗1個禮拜啦。佢肯定係自己好朋友咯。嗱，但係佢翻嚟佢冇咩特別原因喎，佢又冇講啲咩喎咁樣。即係可能因為我家姐先知道佢唔喺度啦，咁或者佢阿媽就可能話，即係佢哋太好朋友啦，真係幾一件。咁我家姐自己講過咧，就話當時因為佢哋係唔同房㗎，2間房，咁佢喺朦朧朧咧，佢係入過去佢間房嗰度。即係睇佢啦。咁我家姐就話有，即係佢後回就諗翻起就話佢有入過嚟叫佢。我家姐就話好攰啦，我唔想講嘢住。有次我家姐叫佢名啦，咁我而家特登打電話嚟咧，就係話想同兩位主持講即係可能佢哋嗰個感情係好啊，咁佢可能話翻嚟咧，就或者係咗一次，因為可能真係我家姐就後悔當時冇起身同佢傾。唔係㗎，其實咧嗱，如果講真，如果佢真係有咁嘅能力啦，可以同佢現到身傾呢樣偈咧，佢一早可以同佢傾啦。咁但係因為啲如果係商業嘅師傅講，未必有咁嘅能力嘅，佢真係面對面嘅，佢只係可能透過嗰個人咧，喺佢較朦朧啲嘅時間咧，或者佢個陽氣冇咁強先能夠接觸到佢嘅啫，可能會咁。即係我嘅意思即係話咧，佢係
我哋就以為係發夢咯，係我係聽到呢個故仔咧，我係覺得好恐怖咯，因為原來一個人死咗咧，真係一個靈體翻到嚟㗎。同埋因為咧，佢咁樣死法咧，佢可能自己都唔知自己會咁樣死。但係點解佢媽咪又見唔到佢咧？嗱，唔係每個人都有機會知道嘅。雖然個關係好密切，但係可能嗰個時間問題啦，又或者係嗰個人太強啊，嗰種陽氣啊，夠接觸嘅。俾咗1個禮拜都可以嘅咩？因為佢講緊譬如話係真係呢種時期叫中陰時間啊，應該都仲係嗰個範圍裏邊。係，我哋聽你哋講咧，佢哋有時啲聽眾打電話嚟咧，佢哋冇一個講親，佢又見親嗰啲靈體嗰啲咧，都係係一個透明㗎嘛。嗯。如果聽我家姐講咧，佢係實體嚟嘅喎，同一種類型會出現。因為佢大家係入到廚房係大家都係背對背㗎嘛，咁好清楚佢係見到佢個你佢樣係佢嚟㗎，即係佢只不過係即係佢有冇理由話攰到話連望佢樣都唔望，唔通踩入咗嚟都唔望下咩？係咪先？但係你見到係佢個樣嚟。呢個可能係睇翻佢自己本身嗰種嘅力量去到邊一度咯，會咁樣。係就咁嘅呢個經歷咧，就係都20年前㗎啦，咁就喺一個柴灣嘅私人即係屋私人住宅嚟嘅咁咧就我以前咧就因為咧我男朋友個朋友咧就住喺我度嘅，咁我識咗個男朋友之後咧，咁佢就問佢，因為有間房空咗出嚟，咁我哋就一齊去住啦。咁但係咧我住下之後咧，就發覺呢間屋咧係好唔妥咯。因為咧就係我哋譬如養隻仔啊，或者養貓狗都好啦，佢都係會死咗㗎，即係養咗冇耐佢就會死咗㗎。咁跟住之後咧，仲係每一個人上咗呢間屋之後咧，就會佢哋會係犯咗官非咯。即係個個都有㗎。係啊，即係好明顯嘅。連我係住喺我即係本身住喺我屋企樓上嘅女仔咧，即係好朋友啦，好細個已經識嘅。咁佢都係因為佢話即係佢媽咪話佢離家出走，咁就變咗即係佢都會俾人差人揾到上嚟，咁跟住會犯官非嘅。即係因為發生咩事咧？咁其實咧就係跟住之後我就覺得好奇怪啦，即係因為我試過有一次咧，就同我男朋友一齊咧，大家一齊瞓覺嘅時候咧。咁就大家當合埋眼嘅時候，咁跟住咧，突然間大家同一時間扎醒彈起身，跟住你眼望我眼，咁跟住咧，大家即係你望住我望，咁跟住大家都會驚，即係好驚嘅感覺。咁跟住咧，我就突然間話，我話唔好講啦，不如我哋落去樓下食宵夜啦咁樣。咁使乜都係落到樓下，跟住我就同我男朋友講，我話你做乜嘢？咁跟住佢就話。佢話冇啊！佢話當我合埋眼嘅時候，突然間見到有一個女人，好長頭髮，着住白色袍嘅，就大字形咁樣擲落嚟。跟住原來佢擲落嚟嘅時候咧，就係同一時間，其實係我哋大家都係見到嘅。即係你又係同一時間見到一個樣嘅一個女人。係啊。咁真係跟住係呢一件事係第一次啦，即係唔好講話之前啲雀仔啊或者貓一樣嘅貓狗死咗嘅時候，或者係。啲朋友上到嚟嘅，佢哋會犯官非嗰啲嘢啦。咁跟住再另外有一次係好嚴重嘅咧，就係當我個屋主咧，即係我男朋友嘅朋友，佢係屋主嚟，佢都係因為犯咗官非，咁跟住佢就冇諗住再喺度住啦。咁佢同埋佢太太都搬開咗，咁跟住咁我同男朋友就諗住咁都唔住，即係其實都唔住噶啦。咁但係咧有一日咧係中午時分嘅，咁跟住之後我男朋友同埋另外一個朋友同埋我3個人一齊上到呢間屋，係當時係晏晝好光猛嘅，咁佢哋上到去話上去傾偈，咁但係咧咁我就覺得你哋傾偈我唔阻你啦，咁我就喺個廳一張床度，咁跟住咧就諗住挨一陣咁樣啦，咁跟住咧當我喺挨埋牆，即係個面向住牆嘅時候咧，咁我就係日光日白嚟嘅。其實我間屋咧係冇窗簾㗎，即係好開陽嘅。我間屋係好多面窗嘅，冇遮擋嘅。咁亦都係晏晝嚟嘅。咁跟住之後咧，咁我覺得係即係我其實係瞓唔到覺嘅，只不過我覺得係喺度即係挨。咁跟住咧就即係睇我男朋友同佢朋友喺度傾偈咁樣啦。咁跟住當我好唔耐煩嘅時候咧，我諗住擰過去嘅時候咧，我本來面向牆，即係擰過去嘅時候，諗住想話傾咁耐㗎咁樣，即係想咁講嘅時候咧，點解即係我擰過去咧，有一個女人好實體嘅，但係咧佢個即係面部表情係好惡嘅，
就喺好近距離，即係淨喺床邊，我張床嘅床邊，好近咁樣去望住我，去即係我覺得佢係好惡嘅樣咯，咁佢望住我嘅，咁但係咧，跟住咧，我突然間我係好驚，但係我驚到係唔識嗌，咁即係我擰咗句之後，我係驚到唔識嗌，但係我喺佢係好實體嘅，喺佢嘅情況之下咧，我望咧，我男朋友同佢朋友仲喺度傾偈嘅，即係見唔到，係啦，即係應該係咁講，係佢見唔到嘅，跟住咧，我就突然間咧，咁我係驚到嗌唔出，咁跟住咧，我就即刻第一時間我就諗下，我唔好諗。我即刻嘗試下去擰翻轉面，即係擰轉身向翻埋牆，但係咧我可以做到，即係我咁，但係咧跟住咧我擰完之後咧，我心口諗冇理由噶，即係我喺度諗日光日白，而家只不過係晏晝4點幾5點，即係好光猛嘅時候嚟晏晝，係冇可能，因為我朋友同佢我男朋友同佢朋友咧。一路講嘅嘢我都聽到，而係我冇瞓覺，係好清醒嘅。跟住我就喺度諗下，晏晝唔係啊咁晚，因為咧我知道呢間屋咧，因為我曾經就話見過。其實係咪佢嚟嘅？其實應該個樣係睇唔清楚㗎，係因為唔同我之前話瞓覺去大自然咁摘落嚟嘅咧，嗰個咁樣嘅，嗰個係望得好唔清楚嘅。咁跟住之後咧，咁我個心就喺度諗。日光日白唔係啊，即係咁都見到，即係我個心係好明白。咁之後點樣啦？跟住我就即刻即係深呼吸，咁我就再唔得啦，我放膽即係擰轉身，再一次之後擰過去咧冇咗，咁跟住我就即刻見到冇咗啦，咁我見到我男朋友同埋朋友傾偈，咁我就即刻彈起身啦，彈起身之後咧我就即刻開門，我就話喂，我話你哋唔好講咁耐啦，我不如落樓下先傾啦。咁跟住之後我就出咗門口啦，因為我唔會理佢哋任何情況之下，我就自己出咗門口先啦，因為我喐到嘛。咁即係跟住佢哋出咗門口之後落到樓下，跟住我先有講，我話你哋正話有冇見到有一個女人喺即係喺你哋面前啊咁多成，跟住佢哋話冇，係冇見到嘅。跟住咧之後咧我就去黃大仙，跟住咧就問呢一樣嘢，因為我有一個好即係個女朋友咧，即係話由石洲大獎樓上嘅咧。佢嚟過呢間屋，佢都犯官非啦，亦都好多朋友，我男朋友好多朋友亦都上過嚟之後，跟住我個人就同我講，佢話呢間係空宅嚟嘅。曾經死過人啊？佢冇講呢一樣嘢，佢話只不過話你呢一間係空宅嚟嘅。跟住我話咁其實係點樣做比較好啲咧？我話其實我而家已經唔喺度住噶啦。咁但係佢就話，佢話你安心啲啦。佢話你去買一份嘢，跟住去我間屋度拜啊，或者咩剩啊就好啲啦，或者作個福啊咁樣嗰啲，即係會好啲啦。跟住我就照做咯。做咗之後，跟住我覺得係會好啲咯，即係我自己心安理得咯，好啲咯。即係其實我唔係淨係。我咁大個唔係淨係喺呢次見過呢啲嘢嘅，不過係呢一次咧係好近距離，近到係幾寸位嘅距離咧，去望到呢一個咁實體嘅人咯。日頭白白添啊！係啊，仲係日光白白咯。係我就想講講咧，就係關於我自己嘅親身經歷嘅。咁樣咧就係佢即係我嗰陣時咧就僆仔嘅時候啦，咁然之後咧就即係去一間即係就將近拆嘅樓宇咁樣，咁然之後我哋啲僆仔仔入邊即係有時鋪埋啲嘢嚟瞓啊咁樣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即係突然間即係嗰個屋咧就係7字形嘅，咁然之後咧咁其中一間咧就係最出㗎啦嗰間房，咁我就喺入邊瞓，咁係就張尼龍床咁樣，咁然之後咧個門咧就掩埋咁樣，瞓即係半着咁樣啦，咁然之後咧突然間有個男人即係好高大下嘅，咁啊淨係見到個黑影嘅啫，咁我就覺得奇怪，我唔知道會唔會係啲差佬啊嗰啲咁嘅嘢啦，但係得一個咯，咁然之後佢就直入到去尾，因為尾嗰度咧就係一間廚房，廚房入邊亦都有一間房嘅，咁然之後咧就即係嗰個男人我就跟住佢出去啦，咁我就要經過個廁所先嘅，咁我首先我就睇下個廁仔有冇人啦，係咪先？咁唔喺度喎。咁然之後咧，咁我就行埋間尾房啦。咁嗰間尾房咧就係即係喺廚房入邊嚟噶嘛。咁冇人喎。咁然之後咧，嗰下我知驚，我知道咩嚟啦，係咪先？咁當我想話將近走嘅時候咧，突然間嗰啲即係廚房啊，嗰度有啲牆咧係有啲即係嗰啲叫咩牌咧，即係土地嘅神主牌嗰啲。咁然之後突然間嗰啲係有幾塊咯，就3-4塊咁樣。突然間喺就我想走嘅時候，突然間一冧。咁樣冧晒喎，哇！跟住嚇到我即刻咧，即係佢係都遠嗰種，但係我又一定要走噶嘛。咁然之後我就即係個心
喺度阿文循咁樣講，即係念一句南無阿彌陀佛啦咁樣，跟住我就好驚會唔會好似拍戲咁樣咧，即係我開唔到個門啊！咁然之後咧，即係好彩，即係我都會開得到個門，咁我即刻哩哩啦啦咁樣走咯。咁事後咧，我亦都聽翻我哋其中一個人講話，佢自己咧亦都喺嗰間房嗰度咧，即係可能佢自己就唔知咪嗨咗嘢咁嗰種咧，即係話佢見到一個女仔紅色衫嘅喺天花板嗰度慢慢升落嚟咁樣，即係紮住佢咁樣啊！佢唔喐得咁樣，即係因為我可能覺得可能你嗨咗嘢咧，係咪先？即係可能覺得可能係幻覺嚟啦，係咪先？咁都冇理會嗰啲。出奇啦，或者咁樣。嚇！因為我自己都嗰陣時都怯一怯咯，因為嗰陣時我見嗰個係男人心嚟嘅咯，而佢講嗰個就係女人，仲話喺天花板，即係比較寒啊嘛。即係我亦都唔會出聲，淨係得個聽字咯。嚇！就咁樣。但係點解會咁樣？如果你見到嗰次，你覺得？我覺得啊，我唔知係咪即係個成棟樓都冇人噶啦，即係基本係拆噶啦。但係咧就唔知係咪因為佢係即係曾經喺度住客啊，定還是佢係嗰啲即係我係諗係靈體嗰啲。天魂咯，係啦，即係可以住開咁樣。嚇，即係好似醒早啲就係佢又即係佢都係掩開個門嘅，睇一睇我咁，即係大概一個手臂位咁大咧嗰個門啊，我就覺得起身。我第一時間起身嘅啦，因為我真係唔知佢咩人噶嘛，未知道嗰陣時得我一個人嘅就嗰間嘢，即係個屋度。咁然之後到我衝去嗰時真係冇，我覺得佢即係特登引我入去啊，即係俾我知道佢係啲乜嘢嘢啊。然之後又將啲神主牌嗰啲全部變變白白咁樣冧曬，即係可能即係覺得即係唔好騷擾佢啊，或者想嚇走你啦，或者即係我諗應該係啦。好啦，唔該先。我想講講咧，就係即係想呼籲翻啲聽眾咧，即係有時唔好作啲嘢嚟嚇人咯嚇，因為咧我曾經聽我先生嘅朋友，佢係即係嗰啲師傅嚟嘅，咁佢就講話即係嗰啲靈體咧，有時係會中意聽啊，甚至睇啊咁樣嘅，即係例如經文，佢哋都會中意聽。所以咧，即係你話即係啲人如果係作出嚟嚇人嘅話，我覺得即係對佢自己都唔係咁好咯。唔緊要，可能佢今晚已經受到懲罰㗎。香港怪異實錄繼續潘兆聰 Evan 咧就揾到趙聰 Evan 咧就揾到佳哥㗎。咁啊，不如揾咗佳哥出嚟先嚇。喂，佳哥 hello。係 Evan，關你咗好。嗱，其實咧啱啱咧就過去咗咧，就有我哋端午節啦。咁但係都知道，因為從你口中啊話過俾我哋聽啦，其實每年嘅端午節都有一個地方喺大埔裏邊咧，有一村人啊嚇，佢哋中意深夜咧爬龍舟係嘛？係啊，冇錯啊。咁咧就其實唔係一村人，即係其實一姓人嚟嘅。一姓人。係即係嚴格講應該有兩姓，咁點解咧？就有一姓咧就姓石嘅，係有一姓係姓鐘嘅。咁就係其中就以姓石咧就係做得就規管咗呢班姓石嘅朋友咧，咁啊跟佢哋去睇佢哋呢個傳統嘅習俗啊，哇咁啊好熱鬧開心啦。係。咁啊就學到好多嘢之外咧，咁啊佢哋亦都講咗好多古仔俾我聽喎。係咪？嗱，未講古仔之前咧，不如你可以形容下其實佢哋點樣爬法嘅先？其實當時嘅情況。係咁嘅，佢哋咧就佢哋有個傳說嘅。咁我以前都講過，不妨講多次啦，有啲聽眾可能忘記咗啦。係啦。咁佢哋咧就佢哋呢班姓石嘅朋友咧，咁佢哋咧就供奉一個祖先嘅。咁個祖先咧個名就叫宋朝國王啊。係。咁其實咧就即係宋帝昺。即係佢哋口中即係宋帝昺。即係話其實咧以前當宋帝昺走難落嚟廣東嘅時候咧，咁佢哋嘅祖先咧曾經咧就幫助過宋帝昺逃難嘅。係。咁於是乎咧，佢祖先咧就受到呢個封賜啦咁樣。咁於是乎咧，就以後咧，佢哋嘅祖先咧，即係佢哋姓石嘅一家人咧，就以呢個宋朝國王咧，就為佢嘅祖先。咁啊，多謝當年佢哋嘅封賜。咁就世世代代咧，每年喺端午節嘅時候咧，都會咧帶住呢一個祖先嘅神位啊，嘅神像啊，咁又爬一隻龍船，就放喺隻龍船入邊咧，帶佢出去個海度遊船河。咁代表咧就咧每年咧，即係帶佢玩啦，咁不忘佢嘅當年咧咁得咁樣咯。但係點解會通宵係深夜時間做咧？佢傳聞係咁樣嘅，咁當年咧就因為咧就係呢個宋帝昺就出海嘅時候咧，咁就遇難啊，個船就遇難啊，咁啊浸死咗。咁當時喺船上邊咧就得到咧姓石嘅7姓人咧幫助佢嘅。咁但係當時隻船爛咗之後咧，咁啊宋帝昺係浸死啦，咁啊7姓人咧就走得咗嘅。走咗之後咧，咁嗰7姓人咧就真係於心不忍啊。於是乎呢一半夜三更咧就一齊咧就坐隻船出海度咧，就希望打撈到咧宋帝昺嘅屍體咧，真係好安葬。咁但係咧最嬲尾都打撈唔到，淨係打撈唔到佢本族譜咁樣咯。咁於是乎咧就即係跟住有個古仔就話啦，嚟咗有個佢哋宋朝有啲大臣嚟到啦，咁啊發現咗本族譜，於是乎咧知道佢咧當年係曾經咧就幫助過宋帝昺逃亡嘅，覺得佢哋咧係一班義士
嚟嘅，於是乎咧就代朝廷咧封臣佢哋，就有以後個故仔啦。所以就好似係每年都話希望客戶有機會揾翻佢嘅屍首，咁唔知係咪咁嘅意思啦？都要深夜時間。係啦，好熱鬧嘅嗰船咧就嗰龍船咧就打扮得相當之靚嘅，有晒啲旗啊、帆啊、啲羅傘啊咁樣嘅。咁跟住咧就捧咗神位上喺個船嘅中間度啦。咁就有啲叔父啊，咁啊即係啲父輩啊，咁啊就喺個船嗰度咧就撳即係令到嗰個神位唔好搖嚟搖去啊咁樣啊。咁啊點佢就捉點佢係呢個蠟燭啊咁樣嘅。明白。好得意嘅。其實本來琴晚都想跟你去啊，不過都要做節目關係啦，所以去唔到。係啊，佢夜晚半夜三更。係啦，半夜三更。OK，咁啊，其實嗱。頭先講咗話你同佢哋傾咗多關於啲靈異嘅鬼故啊，係咪？係啊，原來佢哋啲水上人咧，佢哋係本身係學老人嚟嘅。係。咁喺香港都已經好多代㗎啦。咁佢哋一直嗰即係佢哋幾代人啦，好多代人啦都係水上生活啦。咁雖然而家有好多已經係離開咗啦，即係離開咗水上啦，就走埋做嘢啊。係啊。咁但係咧依然流傳咗好多呢啲咁嘅靈異事蹟㗎喎。好，今晚講一講先係嘛？啊，其中一位石先生咧，咁啊佢就講咗個佢親身經歷故仔俾我聽。係。咁佢當佢講翻呢個故仔嗰陣時候咧，哇！我睇住佢兩隻手啊。做咩？仲真啊？咩震啊？直情一路嗰人起雞皮啊！睇住佢咁十幾20年之後啊，對仲係好驚啊！OK，講嚟聽下先。我聽到大家都好嚟。好。咁話說啦，咁呢一班朋友咧，一直以嚟咧，佢哋都係住喺三門仔一帶嘅。係。三門仔一帶㗎。咁嗰度咧，以前咧就而家已經拆咗㗎啦。以前咧嗰度有條漁民新村啊，個名叫愛德漁民新村啊。喺丁角路嘅側邊嚟嘅。咁而家已經係拆咗㗎啦咁樣。咁但係喺75年度咧，75嗰陣時候，即係當地鐵起緊嗰陣時候，咁呢位石先生咧，咁嗰陣時咧其實已經係冇做漁民㗎啦。咁佢就出咗去咧，就做呢一個地鐵啊，喺地鐵嗰度咧就打工啊，就幫手起營嘅。咁佢話佢當時咧，咁啊佢就喺呢個旺角啦地鐵站嗰度工作嘅。咁有一晚咧，咁佢就開夜間，就翻11點鐘嘅。咁個隊咧地鐵咧就喺要伸落地底㗎嘛。咁咧就咧佢哋啲工人咧落地底之前咧，就一定要經一個氣壓箱。一個氣壓箱，咁就將變換咗身體嘅氣壓啦，咁先可以落地底做嘢先至冇事嘅。咁但係由於嗰日咧佢唔舒服，咁啊但係夜晚8點鐘翻到公司之後咧，咁啊就唔舒服咧就唔可以入呢個氣壓箱啊。咁結果嗰晚咧佢又開唔到工，咁被逼咧咁啊等即係搞掂大班嘅之後開唔到工，冇計啦，咪有冇人喺度等㗎。咁於是乎咧咁就翻屋企，咁啊就翻到去大埔咧都成12點啊1點鐘過後㗎啦。咁70幾年嘅時候咧，咁啊嗰陣時咁丁角道嗰邊咧都未填海嘅，就好荒蕪嘅，夜晚冇車嘅，即係冇咁多而家咁方便。咁佢咧就去到大埔之後咧就冇車啦，應該係點都冇車啦。跟住我冇辦法啦，唔係咩行路翻去丁角路，即係大門仔嗰邊。行路。係啊，就大埔區行好遠，行1個鐘頭㗎。係咯。咁但係行都唔緊要啦，最緊要咩咧？嗰段路係冇街燈，兼咧冇咩咧，冇車，即係冇人啊。成條路咧鬼都冇隻嘅，黑掹掹嘅。咁啊，佢話好記得嗰晚咧，就係大約係夏天咧，因為係夏天，咁就穿袖衫，咁啊着隻白帆魚，咁就冇成條街都冇人，咁啊夜晚就有少少微弱嘅月光咁樣嘅。照一照咁啊。係啦，咁住啦，咁佢一路行啦，一路行沿住丁角路咁行。咁行到邊度咧？行到未翻到呢個愛德漁民新村，去到嗰個叫下坑嘅地方。咁下坑地方嗰度叫大約嗰間有間村校叫明倫學校，咁有錢係拆到嘅啦。係。叫明倫學校咁樣。咁突然間咧，佢點樣咧？嗰條街好靜冇人。突然間聽到後邊咧，似係咩聲？好似有啲人喺後邊跟住，或者又唔係腳步聲喎。但總係後邊有啲嘢。咁樣咧，前住佢，咁啊佢咧就初初就不以為意啦，但係可能咦唔係喎，咁耐仲係有啲咁嘅聲嗰邊嘅，咁條街係咁鬼死咁靜啊嘛，咁佢就擰轉頭，咁啊望下聽咩事咧，以為係風聲，咁冇風啦，冇草聲冇，即係啲有冇風吹草動咁樣啦，咁望，突然間佢乜嘢一擰住頭望，咩嚟嘅？佢半頭後邊咧乜都冇，唯獨係咧，佢大約係10尺以外嘅地方咧，突然間有咩好似燈泡發光嘅嘢，燈泡發光嘅嘢，離地大約6尺度啦，喺空中咧就搖晃住，慢慢咧喺度咧喐動。咁佢望住嗰個發光嘅物體咧，佢愕然嗰陣咧，後邊冇人，又冇燈，乜都冇，佢嗰個發光物體喺度喺半空懸空咗。好啦，咁啊佢就向前行2步啦，嗰個發光物體咧就向前咁喐喎。跟住佢咁樣，佢行快啲咧，嗰個光咧就快啲喎。咁跟住佢係驚啦，我走啦跑啦，咁越行越快啦，滾光一路咁追住佢，一路追佢行啊，沒命咁走啊！嗰時佢得大約係18、19歲嘅啫，哇！沒命咁走，搏命走，關燈
即係我覺得喺呢個愛德漁民新村附近嗰度咧，佢咧睇緊擰住閘水望頭，係睇住個眼燈咧，打橫飛過馬路，獨個聲衝落個海度冇咗。哇！咩嚟㗎？似係 UFO 呢咁嘅嘢？佢形容唔到。我問佢係咪鬼？佢話又唔即係佢當時因為佢冇個影像喺度啊，淨係得一個燈泡我發光物體，突然間追住佢，突然間咧打橫衝過路，嘭一聲吹咗衝咗落個海嗰度冇咗。嗰度咧就而家已經填咗海啦，已經填咗海做咗嗰個以前做咗嗰個熟水填區咁嘅問題咧，以前係海邊嚟噶嘛，一嘢飛咗落去度咧，完全咧個地方咧漆黑一片。會似都係啲鬼火咁樣咧？係啊，就好似有啲輪火、有啲鬼火，即係我哋稱到鬼火咁樣跟住佢咁樣啊。咁啊佢咧，哇！當時好驚，翻到屋企之後咧，全晚啊都唔敢瞓，我真係聽得到。跟住咧，佢話3晚都瞓唔着，驚到。後生仔仔。好大隻咧，我真係乜都唔怕，老虎都唔怕啦。但係咧，驚到3晚都瞓唔着。即係如果你話譬如靈界嘅嘢，大家都可能有少少印象，可能會係飄啊、白袍啊等等。咁但係呢個又唔係喎，淨係光啫喎。咁解釋咩？光，發光體。係咯。半夜三更跟住佢，佢完全眼都唔到發生咩事。咁我問佢：喂，你之後會唔會有啲火倒霉啊，或者唔係？係咯。係啊。佢話簡直係黑咗幾年啦。係咪啊？係。咁啊，唔知關唔關事喎？咁因為有即係成條路有冇其他人喎？即係印證唔到。好靜寂嘅地方裏邊咧，冇乜都冇，又冇車冇燈嘅時候，冇連風都冇到慘喎。突然間咧後邊有啲嘢跟住你，但係你又唔明嗰啲係咩嚟喎？本身你咁咪就係講氣氛啦，令到人咧好緊張，會好緊張。即係到而家佢都唔知咩啦，解釋唔到啦。咁多年啦，咁啊佢對呢件事咧依然咧就係歷歷在目啊。係啊，佢都話，當我睇住佢，我哋一班朋友聽住佢講嘅時候咧，我睇住佢嗰兩隻手啊，係起晒雞皮出嚟嘅，即係證明咧當時佢嗰種恐怖啊個經歷咧，都唔夠印象咧，依然難過。嗱，當然我哋咁聽啦，可能感受唔到佢當時。假同山係啦，有幾驚，真係已經唔同噶啦。係啦，因為你可能淨咁一眼燈咁，但係如果你試下漆黑一片嘅時候，有眼燈跟住你個感覺係點？好簡單啫嘛，你試下諗下自己喺呢一個深夜嘅時候，喺呢一個西貢禁區入邊，黃石碼頭喺道路度一個行人，突然間後邊有眼燈嚟喎。唔係你講下已經驚啦，你唔好話燈啦，又甚至乎狗吠聲你真係驚啊！但係佢會發出聲音嘅喎，係喺我面跟住佢喎。係啦，係咪真係 UFO 定乜嘢咧？哇，真係難解釋呢啲嘢。真係難解釋，咁但係咧，我就好相信呢位就真係親身經歷咯。OK，嗱，咁啊，其實都同佢哋即係走訪咗好多佢哋一啲靈異怪事咁樣啊，佢哋即係當中嘅朋友係嘛？係啊。OK，冇問題。咁我哋繼續落嚟咧，喺跟住嘅呢個環節裏邊咧，做緊佳哥同我哋講翻佢哋遇上啲乜嘢好嘛？好啊，咁啊講下下一次嘅機會，講下佢哋嘅喊驚係點樣？喊驚係啊，每個人嘅喊驚。咦，聽就聽得多喎，真係。係啊。好啊，究竟係點啦嚇？好，佳哥，下個禮拜再見。好，下次見。拜拜。好啦，連續劇落嚟啦，今晚係第3晚，繼續講到利嘉怡嘅一位朋友啊，咁啊，佢移民之後咧，就亦都繼續遇上一啲靈界嘅事情啊。OK，利嘉怡。係咁。移民嗰陣時咧，佢哋就搬去一間屋咧，又係嗰啲 house 2層咁樣啦。咁講一個環境咧，就係佢哋有後院嘅，當然，但係佢哋冇後門嘅，後院亦都冇門口嘅。咁就係得一個正門，就係花園嗰個正門嘅啫。咁就係咁嘅啫。咁跟住有一次咧，就係搬咗入嚟冇幾耐嘅。咁就夜晚睇下電視啦，你聽，跟住見到後院有個人入咗嚟喎。係鬼佬嚟嘅，好大隻嘅。咁嗰陣時係好凍，冬天嚟嘅，地下有積雪嘅。咁個鬼佬又係着住普通衫褲，即係個人咁啦。咁佢哋驚，即係有人可能夜晚走咗入嚟啦，係啦，咁走入嚟，跟住好驚啦。咁啊，全家人攞晒電筒嗰啲咧，準備出去花園睇啦。咁啊冇人喎，咁淨係見到有啲腳印咯。就係由呢個正門一路踩到去後院嘅，即係由前花園踩到後花園。咁但係講咗啦，後門就冇，即係後花園就冇後門嘅，係啦，直情冇後門嘅係。咁就係啲腳印咧，就一路入嚟。咁就諗死啦，會爬咗入屋啊，或者點咧？咁跟住去睇咧，成屋搜過啦，全家人搜過晒，冇喎。淨係有啲腳印喺正門入咗嚟，行到屋就冇咗啦。咁後尾揾勻晒冇啦，跟住佢哋就諗，唔知係咪有人入咗嚟？但係有人入咗嚟，你走都會有腳印係出翻去噶嘛，就冇嘅。咁跟住咧就過咗幾日啦，佢細佬咧就喺門口出邊啦，即係近街嗰度咧，見到隻黑色嘅貓，就一路伏喺佢門口。咁當時天寒地凍喎，落雪㗎喎。
咁就一路伏喺度啦。咁佢哋就不嬲就唔係好中意養寵物嘅，咁所以冇理到佢啦，亦都冇話即係睇下邊個，冇理到佢，完全就咁翻屋企啦。點解知第二日又喺度？總之出親門口都喺度，幾日㗎啦。跟住終於成個禮拜都喺度嗰隻黑貓。咁於是佢哋就，即係見你咁慘又落雪，佢又冇事嘅喎，即係唔會話我親啊，又點樣？有9條命可能係。係啦，即係咁一個禮拜都用唔晒，係咪？一個禮拜得7日啫。係啦，所以仲喺度。係咯。係咯。咁佢咧就仍然都係伏喺度，佢又唔會話周圍走點，就係伏喺門口。跟住你見佢咁慘，咁就算啦，即係攞佢入嚟啦咁樣。攞入嚟佢第一件事咧，你知啲貓入嚟即係可能一係你就如果凍壞咗、餓壞咗咧就唔喐㗎啦，一係周圍跳㗎嘛啲貓，佢咧就直接自己上咗樓，就咁行咗上樓，即係好熟咁樣，好熟咁去咗主人房就伏咗喺度唔喐啦。咁就成晚就喺間主人房入邊唔喐啦，伏喺度好乖咁啊。即係佢哋都覺得好奇怪，哇！你知道點樣去嘅入嚟？係啊，一入嚟自己上樓梯咁樣入咗主人房，咁跟住咧就。咁你養咗幾日都好正常嗰隻貓，跟住有一日咧，佢就無端端成日喺度叫啦。有一晚無端成日喺度叫。當時係咪春天咧？未㗎，仲係好凍嘅，仲係天寒地凍。跟住咧就喺度叫啦，跟住睇住佢咧，自己係爬上牆，再爬上天花。但係你睇到呢度，你會唔會覺得有啲咩異樣咧？冇可能會行到㗎嘛。Matrix 啊，簡直係。係啊。好似第3集揾佢爬，係啊，即係好似扮條繩爬山咁樣咧。佢係行上牆，再行上天花，一路好似黐住咗埲牆，唔會跌落嚟嘅喎。見住㗎嚇，睇住全家人睇住嘅，咁就好驚嘅。咁跟住咧就佢哋即係覺得好，因為其實好古怪啫，覺得一嚟自己識得去嗰間屋，同埋喺出邊成個禮拜又冇事喎。入嚟而家仲識得行上天花，於是佢哋第二日咧就唔要佢嘅。即係覺得怪貓啦，係啊，即係覺得唔舒服啦，跟住咧就抌咗佢出去嘅。點不知如是者佢仍然都伏喺個門口一個禮拜。哇！又係唔死嘅？唔死嘅又係好安靜咁樣伏喺個禮拜。一定有啲事啦，其實嗰段時間咧就成日都係有腳印咯，都係有入冇出嘅。係啦，斷斷續續咧，即係可能隔1-2晚又有腳印，隔1-2晚見唔到人嘅，見到腳印。咁有一次佢哋喺呢個地牢咧，地牢有啲天窗仔噶嘛，咁就啱啱係望到花園噶嘛。咁嗰個位因為地牢矮咗噶嘛，又係啦，見到有對腳，着住好大對 boot 嘅，又係見到有對腳咧喺個花園度行咯。跟住上翻去冇聲嘅，冇聲嘅。咁上翻去咧又係冇人嘅，咁淨係有啲腳印。係正常腳印嚟㗎，有冇話好特別大？好大隻嘅，好大隻嘅。咁佢哋會諗可能啲鬼佬再着埋啲雪靴就好大隻。咁但係永遠個腳印只係喺正門入到去後院就冇咗㗎啦。咁因為佢哋啲圍牆好高嘅，唔係話細個啲籬笆嗰啲咧，變咗你又爬唔到出去㗎嘛。亦都冇話屋企又唔見嘢嗰啲啦。冇㗎，乜嘢都冇嘅，亦都冇聲嘅。咁但係慢慢咧就係因為嗰排咧咁啱佢哋有個朋友喺香港嚟咗，咁啊住喺佢屋企。咁嗰個女仔就好開朗啫，好好玩嘅女仔嚟嘅。咁嚟到之後咧2日，即係嚟住咗2日之後咧，開始就變得好靜個人。咁就夜晚咧成日無端端即係佢哋半夜啦，有時候玩到半夜翻屋企咁啦，就見到個女仔咧就自己熄晒燈坐喺個廳望住個窗嘅。咁就如是者好多晚都係咁。咁除咗呢個女仔個性格唔同咗，之後咧第2日問翻佢咧，你咪有咩唔開心啊？咁樣佢都唔知自己做過呢樣嘢。咁同埋最恐怖就係咧，佢哋問即係個女仔見佢坐喺度，初唔知佢咩事，就以為佢有啲咩唔開心啊，啲或者嚟咗之後可能想翻香港啊，唔習慣咁啊。但係咧，佢哋同佢講嘢咧，佢答嘅嘢佢哋係聽唔到係講咩㗎，把聲好沉㗎，同埋係。即係佢哋形容係牛咁嘅聲㗎，同埋佢又唔知係答乜嘢嘅，直情係唔知講咩文，亦都唔知答乜嘢，唔係講嘢，唔係人講嘢咁樣嘅，咁係咁樣啦。咁第2日問翻佢咧，佢又唔知自己講過啲咩㗎。咁同埋咧，我朋友個細佬同佢女朋友2個咧，咁佢哋都係成日即係住喺度㗎啦。咁佢女朋友都住喺度嘅。咁佢哋2個性格咧都係嗰啲好溫順嗰啲人，好腍嗰啲，即係從來唔會同人嗌交啊，啲性格好溫和啊，你激都激唔到佢嗰種嚟嘅。咁但係嗰一排咧，佢哋2個成日嗌交。咁嗌交之餘咧，佢女朋友仲講到好流利嘅粗口咁樣啦，係好兇狠嘅，
冇，佢唔講粗口嗰啲，即係同埋個人係兩個都好腍嘅，好兇狠咁樣鬧佢男朋友，或者鬧到係打交冚你一巴啊咁樣嗰啲。咁跟住咧就兩個直情係打交嘅，同埋係幾殘暴啊！打交即係直情扯頭髮啊，你一拳我一拳踢一腳嗰啲嚟嘅。咁嗰陣時，因為佢咁啱佢爹哋媽咪就翻咗香港嘅，咁變咗就成日得佢哋兩個喺度，咁就成日打交嘅。咁我朋友有時候夜晚翻嚟即係嚇親，兩個係打得好緊要嘅，同埋佢哋講嘢咧，佢哋嗰啲語氣咧就唔止係嗌交咁簡單，直情係佢女朋友啲語氣咧，直情係好藐視你嗰種嘅，即係直情係成日講啲嘢係特登係即係踩你啊點嗰啲，即係佢會覺得突然間嘅感覺好陌生，係第二個人嚟嘅。因為女朋友不嬲唔係咁嘅人，佢男朋友都唔係咁嘅人。但係有冇一件大件事令到佢哋開始有呢個冇嘅，就係少少事，即係可能喂你忙咩啊？冇啊唔得咁啊，即係平時唔係咁噶嘛，就自然打交，咁自然得人驚到咧，即係你一巴我一巴扯頭髮，一拳一腳踢。有一次正離譜到咧，佢細佬咧直情係捉即係箍住佢女朋友條頸啊，跟住直情咧就拖佢上樓梯啊，即係敲石啊嘛，咁拖佢上樓梯。佢話你再嘈啊，我韞住你啊，點點點咁啊。咁佢阿哥，因為佢阿哥一個人嘅嘛，係制止唔到啊，因為係好大力嘅，兩個同埋係惡得好緊，即係你直情你係第三者，你見到你直情係驚嘅，即係唔敢係走埋去嗰種嘅，會係嚴重到咁。但係事後佢哋兩個，即係佢之後佢阿哥問翻佢哋咧，即係第二日同佢傾偈話，點解你哋呢排即係成日嗌交，係咪有即係感情有咩問題嗰啲？佢哋唔知，即係唔知道自己知道自己嗌交，但係佢唔知道係咁嚴重咯。兩個都係咁，即係打嗰個被打個又係咁樣。兩個都係咁，兩個都變得好暴戾咯。好啦，跟住點樣咧又？咁跟住咧就係維持咗一段時間嘅啫，其實。咁佢哋嗰陣時唔識㗎嘛，因為爹哋媽咪又唔喺香港咧，其實可能只係幾個禮拜之內嘅事嘅啫。咁跟住佢哋就諗住即係爹哋媽咪翻嚟咧，跟住問佢哋可以點樣有咩辦法啦？點不知佢爹哋媽咪翻嚟之前嗰件事又停咗，突然間冇咗，隻貓亦都正常，亦都乖乖咁樣。係啊，之後而家隻貓都養到而家。仲有㗎？仲喺度，但係冇事嘅，所以冇事。咁即係解釋唔到㗎咯，成件事。冇嘅，就係嗰段時間突然間，咁之後佢哋兩個又冇嗌交冇打交，又變翻以前林伯伯咁嘅喎。咁個影即係唔係個影啊？似乎嗰啲腳印咧冇咗啦，亦都冇咗。就係嗰幾個禮拜之內嘅事啫嘛。咁係咩嚟嘅咧？其實係啊，好懸疑啊，真係。唔係啦，即係你係解釋到嘅，咁都知原來嗰個人係咩事，咁但係而家又唔知，咁即係又冇事發生。冇嘅，其實真係呢件事係不了了之，但係嗰幾個禮拜就好困擾啦，突然間好似好奇怪，所有嘢都係咁曬咁樣，係啊，唔知去咗咩嘅環境咁樣。係啊，而家就仲係好安樂住喺嗰度。係啊，都係嗰間屋，但係冇事發生啦，咁多年都。咁希望佢都繼續冇事發生啦。可能一時間唔知上啲乜嘢咁。係啊。好啦，咁我哋咧就跟住仲有2晚，就等住聽李嘉怡嘅真實之。呢個時間開始恐怖熱線2:08，亦都係即刻可以打嚟1834997。得下個禮拜有冇機會咧？第一名抽中你去見利是神婆。Hello，阿偉啊，你好，我請講阿偉。我就年幾前我就同我太太就去泰國芭提雅嗰度旅行啦。咁嗰晚咧就成12點幾先到酒店嘅。咁就即係執埋晒啲行李啊，沖埋涼又剩啊。咁咧就即係有少肚餓，就落去大堂嗰度咧就嗌啲宵夜。就順便叫我 boy 咧就攞包煙仔，因為當時我冇晒煙仔。咁跟住到差唔多1:30咧，啲外賣就到啦。咁但係我太太已經瞓咗覺嘅啦。咁啊剩翻我個食啦，咁食完宵夜啊又剩，咁就順便攞口煙食㗎啦，好正常。跟住食完口煙我咪瞓覺咯。咁到第二朝起身，咁我太太就起身先嘅，佢就鬧我，喂，有冇搞錯啊？你琴晚食煙食到張床都係。咁我覺得奇啦，咁我就望過去隔離張床，因為我同我太太瞓嘅，即係我哋都好瘦嘅，一張床都夠瞓嘅。咁我就望過隔離張床就即係冇人瞓過，貼得好齊整噶嘛。但係中間咧就有支煙仔，咁咧就如果唔計個累贅咧，白色嗰度咧就剩翻1/3，咁周圍有啲煙灰，好似人哋燉煙灰。食過咁樣啦。咁開頭我都以為我即係唔通發夢起身食煙又剩啦。咁我又覺得奇啦，冇可能嘅。咁因為我太太仲話呢件衫，即係我着件 T 恤，白色 T 恤瞓嘅。佢話呢件衫個膊頭又有3個窿，即係俾煙頭辣到嗰啲咧，窿窿地咧，爭在就未穿啫。我有3個窿辣穿咗，即係未穿，但係有3個嗰啲黑色啊。咁我就覺得奇，我就咪攞支煙仔嚟睇啦。呢個我食嘅，我食嗰支仲喺個茶几嗰度。
咁我攞嚟睇嗰個濾嘴咧，係完全冇食過嘅。亦冇嗰啲牙印啊，即係個濾嘴咧，好多時你食煙會有牙印，但係佢成支煙係新，即係好新淨㗎，只不過係嗰啲白色咧，即係燒到咧剩翻1/3。即係咁，其實我已經知道係咩事嚟。係咪先？因為得我係食煙啫嘛。喂，但係有冇機會係上手咁樣啊？梗係唔會啦！我哋入房嗰陣時講真，有冇 check 過晒咧？梗係有啦。咁我包煙好肯定就係我即係嗰晚嗌宵，即係琴晚嗌宵夜咧，就我係食過一支啫。但係我想問翻，嗰支煙係咪你個包支煙嚟㗎？係啦，冇錯啦。我同一包煙嚟嘅。係啦，跟住我就因為我包係新煙，我係食過一支，跟住我即刻瞓覺啦。當時都差唔多成2點嚟㗎，即係個人都攰啦。咁我就睇下包煙，睇剩翻幾多支啦。咁但係真係仲即係2支喎，即係少咗2支喎。一支就我自己食，就喺個煙灰缸度嘅。係啊，另外一支咪長，即係藏嗰支咯。係啊，咁係咯。咁但係即係我老婆一味話我即係自己食煙食到咁。咁講真，我老婆咧就即係瞓喺廁所隔離咪有張床嘅。咁中間茶几，另外一張床就對住即係最出㗎嘛。咁最出嗰張床我哋就冇瞓嘅。咁我太太就瞓近牆啦，即係近廁所嗰度啦，我就即係瞓喺隔離。咁茶几喺我左手邊嘅啦，無形中。咁我食煙咧就當時未瞓，我食煙就揾左手食，瞓落個煙灰缸噶嘛。咁但係我嗰件衫個窿咧就喺我右手邊嘅，個膊頭位嚟嘅。3個即係揾煙頭蠟嗰啲啊，蠟到即係黑色。不過就未穿嘅，去旅行着噶嘛，點會有人辣過衫？你覺得有啲問題存在住啦？咁即係我已經肯定咗，其實嗰樣就係因為聽都聽得多啦。咁我當時即係變咗一路行程嗰日咧，咁第2朝啦，出發啦，咁又成。咁我就聽到嗰個街同嗰個導遊啊，同香港導遊講話，我琴晚換咗房。咁我諗下唔通即係有嗰啲嘢真係，咁都唔理啦。咁我太太問我話使唔使轉房，我話唔需要啦。我話有心害你嘅，都唔係淨係俾呢啲嚟啦，係咪先？咁你都大膽喎，即係其實我都驚，不過我諗住佢都唔會害你咁解啫嘛。之後都冇啦，因為我仲要瞓多1晚，你覺得？即係嗰晚，即係我都驚驚地㗎，咪成好夜先瞓咯。咁啊，實在解釋唔到，即係點會咁嘅情況。咁但係如果佢又冇繼續有一啲所謂係騷擾嘅説話，咁即係我只不過即係話佢即係不可思議咯。想食煙咁樣，我咪當佢玩咯，因為有辣到我啊嘛。喂，但係你肯定，譬如你太太或者你自己都唔會有夢遊呢啲情況啊？我30幾歲人有夢遊都唔係而家夢遊啦。因為唔知，身邊人會知。如果你真係食煙咧，你係會有尼古丁咁啊個濾嘴，都係完全係新煙嚟嘅喎。係啦，但係又燒咗嘅，係啦。因為當時嗰個房係得我一個食煙啫嘛。喂，咁開煙嘅都知㗎啦。有冇問，譬如嗰啲導遊啊，或者有冇問？冇問。咁酒店有冇事情發生過嘅咧？多唔多？冇啊，知唔知？當算數啦嚇。當即係我覺得就即係算數咯。佢可能即係想同你玩下啫。又或者個形態似咁啊嚇。係。咁我想講翻大概喺呢個8、9年而家係大概喺8、9年前咧，咁我就同我一個好朋友，咁嗰日我哋即興，咁佢身邊仲有3個朋友就話去塘福去宿營啦。咁我哋真係去到咧，咁其實因為其中有一個男仔我哋唔係好熟噶，係我唔識噶直頭。咁我哋嗰度租咗一個係3房1廳嘅地方啦。咁我哋當晚就如常咁去玩啊成咁啦。咁我哋咧就買咗幾罐啤酒。咁我哋就喺度捉棋啊，玩啤牌。其實期間我哋飲咗好少酒嘅啫。咁佢哋大家都好攰啦。個男仔就走咗入間大房度瞓覺。咁我朋友咧就去咗另外一間房瞓。咁當時咁我同另外嗰一男一女咧，佢哋一 pair 嚟㗎。咁我哋話不如都唔好玩咁夜啦，我哋聽日都走。咁我哋攞住瞓覺啦，諗住入房。咁點知揭開啲被咧，就好多蚊飛出嚟。咁如是者仲有一間房。咁我行到去另外一間房度睇下啊，一揭開啲被係好多蚊飛出嚟，就好奇怪。同埋啲被點解啲蚊會喺啲被裏邊咧？就咁唔理啦。咁佢話佢不如咁啦，如果你唔介意同我哋兩公婆瞓啦咁樣。咁我話我冇所謂啦。咁我哋諗住就打地鋪喺個廳度瞓覺。咁好啦，咁我哋就通晒夜，咁就除咗電視機之外咧，就熄晒燈。咁我記得好當年嗰時已經係即係我唔知你知唔知道就係話以前如果電視機係冇節目組咧，就會變晒雪花噶嘛。或者可能啲巴咁樣啦，啲聲音咁樣。係啦。但係咧嗰陣時咧，我已經係好肯定，譬如A 台，就係一個好大嘅鐘啦。
時間啦。係啦。另外B 台就係有啲咩如 X 無窮咁樣嚇。咁好啦，咁我咁嗰時都明明冇瞓着覺㗎啦。咁突然間咧個電視機又變晒雪花，咁樣喳一聲嘈醒咗我。咁我醒咗擘大眼就見到有個男仔企咗我腳邊。咁當時我就平躺咗喺張，咁佢就打直咁企落，即係我哋一個 L 字形咁樣。咁我當時我會覺得我第一個感覺就好嬲啦，因為之前我試過喺自己一個人住嗰陣時，我已經係試過俾靈體砸過㗎。但係點解你肯定嗰個就係一個靈體先？點解啊？即係直覺應該都係㗎啦。直覺咯，應該係直覺。當時我就想起身鬧，即係我當時就好嬲，我就係想鬧佢有冇搞錯啊！我出嚟玩，不如騷擾我，咁我又唔識你。但係我都起唔到身啦，已經俾殺住咗。咁殺住咗，咁當時我冇理佢啦，咁我繼續眯埋瞓覺啦。我心諗唔知你有幾惡啦，咁我瞓覺。咁好啦，隔咗一陣間我瞌着咗，個電視機又平復翻啦，係變翻一啲語長片嘅聲音啦。咁突然間又喳又醒，連續咁樣3、4次咧，佢都係企翻同一位置，咁望住我哋啦，望住我哋咁我望住你哋，即係你身邊嘅朋友都知㗎咯喎。佢哋唔知佢瞓晒啦，全部瞓晒覺。係因為我都唔明白點解佢哋唔醒，得我一個醒咗。咁我冇都冇理佢咯，但係開始有啲驚，咁我就當我身一喐到嗰時咧，我就向右移，因為我側邊有個女仔啊嘛。咁我就一喐到我移，咁我就一樣大瞓覺，我唔理佢。咁開始有少少驚啦。咁而且佢隔大概係我唔知幾耐咧，因為當我瞌着，佢就嘈醒我；一瞌着，佢就直醒我。咁好，我見到佢開始移到去個女仔個前面啦。咁當時因為我一路驚啊，我又一路即係睇到佢個方向去咗邊啦，因為我一路向住我朋友嗰邊移啊嘛。咁我就冇理佢啦，唯有係繼續瞓啦。開始已經係飆汗啦。佢個樣係點樣嘅？佢個樣其實係一個，我覺得係我自己研究過就係白衫白褲，係一個70年代嘅男仔嚟㗎。即係好後生嘅，20零歲㗎咋。20零歲，頭髮有少長，好似我諗係類似溫馬時代。我冇睇，而係話我一擘大眼，佢譬如個位置已經見到，不過唔係好大步。譬如佢係冇喺我面前喐過㗎。咁你最尾嗰一眼先有見到有啲行為啦。咁大概我嗰晚係醒咗6、7次，但係都係未天光。我諗我大概係一瞓着幾個字，佢就醒醒我，一直瞓着幾個字。咁好啦，最尾嗰次咧，我見佢踎咗喺度。踎咗喺個男仔嘅前面啦已經。嗰時我諗我大概係尾二嗰次啦。咁我開始驚，佢踎喺度做乜嘢咧？咁樣。咁好啦，跟住我唔理啦，我已經係瞓唔到啦，個人喺度震緊。跟住眯埋眼，但係我又好奇啦。咁隔咗陣間我再望咧，就見佢喺度一巴巴咁冚落去個男仔塊面度。好惡咁樣打落去。唔係好惡，總之係一巴巴咁冚，聽唔到喎，聽唔到，因為可能當時我亦都好驚啦已經。咁我好辛苦啦，咁冇辦法係眯到對眼好神。咁啊諗住希望快啲瞓着咗，有事發生啦。咁又點咧？我都唔知點嗰時。跟住隔咗開始5點零鐘啦，天光啦。咁我擘大眼再睇下，咁佢已經走咗。咁當時我啲朋友仲係未起身嘅。咁但係我亦都唔敢叫佢哋。咁佢直至啦，真係個人太攰啦，瞓到大概8點零9點鐘，陽光曬到入嚟嗰時，佢哋醒。咁我就即刻坐起身。我第一時間我問佢：你有冇事啊？咁佢話冇事啊。但係個男仔塊面有冇一啲掌印啊？咁樣完全係冇喎。完全係冇。其實我都唔係好明白點乜都冇。咁我就問你：琴晚有冇事？你有冇覺得邊度痛邊度唔舒服啊？咁我行出門口嗰時，我話不如執嘢走啦。咁佢哋都知道有啲咩問題㗎啦。咁我行到門口，我就同佢講：我話琴日見到咁嘅情況喎。佢話吓？咁樣啊？咁都唔理啦。咁佢嗱嗱聲行啦，行到出去先算啦咁樣。咁就好奇怪咯，因為佢係冇事啊，但係我就唔知點解嗰個靈體會做啲咁嘅行為。咁可能你唔係成日見到呢啲嘢㗎？我其實之前我比較年輕嗰時，我已經搬出去住㗎啦。我喺尖沙咀租咗間套房。咁嗰時我個人比較大膽啲嘅，其實我年紀越大咧就越細膽，因為見得太多，真係驚。我第一次係俾靈體砸嘅時間咧，咁就係因為我哋嗰度我間套房咧係有光管有吊燈，但係通常我都係開盞吊燈嚟瞓覺。有一日我就瞓到朦朦朧朧，其實我都唔知係咪發夢㗎，但係就唔喐得咯。但係個情景，咁有時你有啲聽眾都會講，其實如果發夢冇理由完全一模一樣啦，擘大嘅時間，其實隻光線同埋我瞓嘅姿勢同埋個四邊咧係完全冇變嘅，同我擘大眼嘅，但係好朦朧，係喐唔到，呼吸有少困難。咁隔咗冇幾耐咧，我喺嗰間套房住咧，又試過有一次就真係見到個樣啦。佢就直頭喺我右邊咁飄出嚟對住我笑。咁自從嗰次之後咧，我永遠一個人瞓覺我都會開光管。好驚。咁你又唔算係陰陽眼成日見嘅啫，可能一時運突然間見到啫。但係好黑咯，我會幾肯定一樣嘢係，因為我之前其實之前住過一間屋咧，住咗幾年咧，發生好多事。
發生好多事，同埋咧就係話唔單止我咯，同埋我朋友都見到咯，都係間屋咁，都係可能間屋問題。係啦，因為當時我哋又有啲可能啲我哋當初搬入去嗰陣時咧，我哋拜4角啊，咁我諗住都係求心安理得啫。咁我個朋友就見到我嗰日喺度清潔同埋喺度拜神啦。其實我都唔識嘅，我都係問嗰啲市集鋪。佢話不如我幫你手，你整緊咩啊？我話我拜4角啊，我幫你拜啊。好啊，咁有人拜2隻角。照佢唔啱。因為我哋唔識啊，嗰時後生以為夾手夾腳搞掂就算㗎啦。同埋咧，原來係間屋嘅4角咧，其實應該係個廳4角嘅。咁我就以為係間屋嘅4角。咁我諗係答到錯晒。我錯晒咁之後咧，咁因為嗰陣時我做2份工嘅，咁我日頭就做寫字樓。咁有一朝咧，我啲朋友咧，因為嗰陣時我哋都幾難喎，咁我夜晚亦都喺酒吧做侍應嘅，咁佢就話喂，你聽日唔好翻工啦，我哋飲酒啦，傾偈啦。我話唔好啦，唔好玩啦。咁佢哋就將我對高踭鞋收埋喺一啲嗰啲叫假天花嗰啲咁嘅位置啦，攞唔到。我話咁我自己當時又難玩，好啦，唔翻工啦，今日同你癲一日啦。咁跟住佢哋就講啦，當時我哋入去住咧就係2個女仔1個男仔，咁我同個女仔間房，但係頭先我同佢堂福嗰個女朋友嚟㗎。咁當時因為佢個男朋友都在場，咁佢同我講，佢話Debbie 啊，你因為我翻夜晚嗰份工咧係翻8點鐘，我7點幾要出門口嘅。佢話你琴晚幾點出門口啊？有一日咁我翻咗工嘅，其實嗰陣時。咁佢同我問翻我之前講埋啲嘢啦。咁我就話我大概咪8點前出門口咯，又係得嗰個時間㗎啦。咁你走之前做咩動作？咁我走嗰時一定係梳洗啊、梳頭啊，咁咪行咯。咁佢話你8點幾嗰時係咪仲喺度梳緊頭？我話我好黐線啊！8點幾都翻咗。因為嗰日咧佢哋就好攰，特別嗰日就賴床啦，唔願起身。咁佢因為我就特登諗住咁我既然出門口翻工，我幫佢熄晒啲燈嘅。咁我梳完頭我走㗎啦。佢第二日就同我講翻，佢唔係啊，8點幾嗰時我仲見到有人喺度坐住喺，因為我哋有個酒吧仔嘅，佢坐住喺張巴凳度梳頭，扮衫扮褲。我話我都唔係着嗰啲衫啦。我話我着黑色 T 恤牛仔褲噶嘛，我翻工係都有個模式噶嘛着衫嘅。咁佢話咁佢都話當時咧，其實佢都知有啲唔對路噶啦，就叫咗我女朋友，佢話喂，你望下出邊嘅風景啦咁樣。咁個女仔就唔睬佢啦，其實都係知道有啲問題咁樣，就驚就冇睇到。係。咁跟住好啦，另外一個間房嘅男仔當時就講。其實我都有嘢想同你哋講，不過我唔敢講，你哋唔講，我開我都唔想講。不過我嚟到呢度1個禮拜咧，我有一日發夢就見到同一個女性走咗去間房度，就同佢發生關係咁樣咯。係，真係好實在嘅，形容翻個樣出嚟咧，就同我個朋友講咧係一模一樣，長頭髮咁樣啦。哦。我唔知白衫白裙定白衫白褲啦。咁後尾講，咁我哋都。當然係女性比較驚啲啦，女仔咁，但係都冇辦法啦，間屋亦都租咗咁咪我哋繼續住咯。但係期間咧，我同嗰個男仔咧就我哋入咗2次醫院，咁佢自己都有病，同埋屋企都發生啲唔係咁開心嘅事。同埋當時咧，我好記得咧有一段時間咧，我好勤力做嘢㗎，日頭，因為我日頭嗰陣時係做保險嘅，但係咧喺嗰個月咧，我本來係諗住有譬如有幾張到7張單係成咗啦，諗住簽單。但係咧，每張單個客都發生事。例如咧？例如嗱，有一個客咧，本來話嗰晚我哋傾完啦，因為係我啲舊老細，不如咁啦，我而家落去撳錢俾你。我話唔使，聽日我都同你驗身啦。哦。咁聽日先俾我咪得咯。咁第日佢就同我講，我諗我幫你買唔到。點解啊？佢話啲錢俾人哋呃晒。突然間，因為佢俾個朋友屈佢話佢同佢太太有嘢。咁當時佢仲自己揾圓規插落自己嘅手度啊，插咗10幾個窿。因為當時其實佢咁講嘅，咁我可能或者佢唔想幫我買啊，或者成啊。哦，呢個藉口啫。但係佢直頭係咧，佢塊膠布嗰塊紗布咧係滲血，點開手睇係十幾個呢啲針窿啊。哦。咁一個我就當巧合啦，真係好無奈啦都。咁但係跟住落嚟其他嘅客咧，就有啲咧就俾人哋佢追稅啊，又係或者屋企有事，一路全部都係。即係唔尋常嘅原因。係全部都係好突然嘅，突然間，但係都好似冇乜作用咁咯。冇乜作用咁，同埋當時直頭個人亦都好比較意志消沉啊，消沉到就係因為我行出街，當時咧我朋友養咗2隻嗰啲叫咩狗咧？呢係狗嚟，呢係玩具狗嚟，咁成日都吠我啊，咁落到街咧又俾狗吠啊，咁試過有一次咧行到落去咧，嗰人已經係冇乜心機啊，一兩日頭半隻黑，咁行過，因為都知道當時都覺得好樣嘢都唔係咁順利，咁行過啱啱有2-3隻狗企喺度，咁不停向住我吠啦，咁嗰陣時我都心諗，我都覺得好似習以為常啦，當嗰輪都成日都俾狗吠啦，我都唔知係我有事啦，定話間屋有咩問題，一知係冇事咯，但係我喺嗰度住咗好耐，住咗好耐，我仲記得當時咧，我係用對眼鬼掘啲狗咧。即刻唔吠啦，即刻唔吠，同埋咧啱聲好驚咁啦，全部啲狗幾隻狗退後啊，驚咗我。
咁我試過有一次咧，係一間鋪頭嘅狗咧，即係吠追住我嚟吠，佢係一隻曲架嚟㗎。正常咧，因為我之前第一次見呢隻狗咧係冇吠過我嘅，同我玩嘅。第二次咁，我同我兩個朋友行街，咁因為我另外隔離個女仔咧就啱啱墮完胎，咁我初頭以為，咦佢點解會吠嘅咧？可能會唔會佢有啲嘢污糟咧？會唔會佢墮胎完之後？係啦，咁我當時其實我都幾迷信，咁跟住我就冇不以為意啦。咁點知第二次我再行過嗰條街咧，嗰隻狗就衝出嚟吠我，係我嚟㗎。咁我直頭衝出馬路咧，啱啱有兩個大貨櫃，真係叫好彩咯，即時煞掣。咁我望眼燈係啱啱紅變綠，啱啱停喺度。我係直頭同架車係已經係距離，我諗係2-3尺度嘅已經。有咩感覺？其實個人個身體唔好啦。同埋當時咧，我啲頭髮係好長㗎，係啱啱過晒腰，差唔多掂住個 pad 㗎啦。咁啲朋友就建議我哋剪頭髮，佢有人同我講過，其實嗰啲會以為你係同類嘅。講嗰啲，咁我就唔知係唔係啦。咁但係咁我亦都冇即時理會佢哋嚇，因為我覺得就話嘅其實。但係當時係好多人同我講就你試下剪頭髮啦嘛。頭髮即係清爽啲嘅人都會即係精神啲啦。其實最後好奇怪咯，最後我係唔係好願搬啊嗰間屋，因為係搞到好耐，因為直頭我最尾係冇嘢做啊，我都要捱咗成大半年貴租啊。咁直頭係因為我係直頭啲 partner 係轉咗幾手，因為咧我有個朋友，當時我有個朋友話其實我哋嗰度一層樓咧2房一廳，佢隔離係設咗一個單位嚟做一個套房㗎。咁我有個朋友亦都搬埋過嚟同我哋住隔離啦。佢都話喺隔離屋亦都見到，都係有俾一個男性嘅靈體搞佢啦。另外嘅咁當時我哋同業主講咧，業主就話：喂，會唔會你哋係夜晚啊 WeWork 啊？其實係你哋嘅問題。咩樓嚟㗎？啲咁唐樓定咩嚟㗎？係洋樓嚟㗎，洋樓不過係好舊㗎。喺可唔可以講地區啊？地區得。深水埗呢個恩德街海壇街交界。咁跟住我啲朋友咧陸陸續續，因為啲私人旅遊或者係同埋因為你嗰啲嘢啦，佢哋都驚，真係陸續咁搬走晒啦。咁因為到臨尾嗰時咧，係直頭發現啲腳印啊，你話係灰掌嗰種腳印啊。跟住喺屋裏邊出現？喺個沖涼房啊。沖涼。係初頭我都唔信嘅，我話你哋會唔會係自己印咗唔知咁啊？唔係自己印咗嘢話，其實會唔會唔係啊？但係其實我自己去研究過，真係一隻腳印，真係一啲嗰啲叫燒完嘅，譬如衣紙嗰啲灰嗰啲咁咯。直頭啲女仔沖涼咧，咁我啲女朋友沖涼，直頭佢妹妹上埋嚟住當時。直頭係打開門沖涼，咁拉晒鏈算啦。直頭佢家姐坐喺門，驚到係咁樣。咁就應該搬啦。驚到咁樣，但係後尾我朋友就話：你哋搬，咁我點買喺隔離個套房？後尾我唔知點解，當時同佢講：不如咁啦，其實我住落咗，好似都冇乜嘢啫。我諗佢都唔會搞我啩。我當時我就同佢話：不如你搬埋過嚟同我一齊住。即係真係佢又搬埋過嚟同我一齊住。但係當時譬如你話，因為我哋樓上我係頂樓嚟㗎，係譬如呢度再上一層，我樓上咧係有啲天台屋住，但係我哋啱啱我哋個頂位咧係水箱嚟㗎，係冇可能有人存在到嘅。但係就成日聽到波子聲咯。咁我哋面對有個窗，個廳個窗咧就望住人哋個天台嘅。但係亦都係好多天台屋，其實基本上咧好多都幾多人氣嘅叫做。但係我成日見到有啲嘢飛嚟飛去咯。咁我啲朋友直頭都話，譬如我突然間同佢傾下偈，望一望個窗，我頭先好似見到有嘢飛過，我都知啦，見到你咁樣望一望出邊。已經係慣晒，即係總之一間怪屋啦嚇，住咗好耐啊！因為我當時曾經養過隻狗，亦都係向住我上角吠啊，向住我吠，因為已經係好多啲事發生。我喺嗰度已經，我諗都4-5年離開咗嗰度，咁卒之都走咗啦。本來有個同事想搬嚟同我一齊住，啲好彩都冇啦。如果唔係，可能今時今日我都會住嗰度。好啦，傾咁多先啦。係咁咧就係咁我喺佛山喺呢個泰國啦，咁我哋8個人去嘅，咁就咁我哋2 pair，咁另外嗰個4個女仔，咁就分開4間房啦。咁就第一晚咧就我哋喺呢個曼谷嘅，咁就佢哋2個咧就住喺我隔離房啦。咁佢哋咧就入到去啦，2個沖涼啊，沖涼出嚟，咁咧就將啲行李全部就擺喺呢個張床度，好明顯係冇喐過張床啦。咁咧突然間佢哋行出嚟嗰陣時，見到個枕頭凍喺度，好似有個人坐過喺度睇電視，位置都係咁樣咯。掹咗落張床病。係啦。咁咧佢就問佢隔離嗰個咁，喂，你有冇即係整過？咁佢就話冇。跟住咁佢話即係2個都當係眼花或者咩都好啦，咁唔理啦。咁好啦，到咗第2晚，咁我哋去咗呢個芭提雅，咁就第1晚就冇事，跟住第2晚就即係第2日咁去街。咁我哋去街嗰陣時，咁就佢哋2個咧就即係換完衫之後，啲睡衣就周圍劈啦擺度啦，即係冇執到。跟住然後就翻到嚟即係。
另外嗰個朋友個睡衣就唔見咗，當佢哋幾個就走埋過嚟我哋間房度傾偈啦，咁就喺度講話個睡衣唔見咗，咁我哋就話，咦，我哋個洗頭水唔見咗。跟住諗，咁可能人哋執嘢嗰陣時，就算係攞都唔會攞呢啲嘢咯。即係因為我哋都買咗啲手信係啲名牌啊，咁照佢偷就唔會偷呢啲嘢。係啦。之後咧？咁之後就，咁佢哋喺房嗰度咧，就即係唔知係咪認住啦，就聽到成日都有門聲咯。咁佢哋就好驚，跟住就走翻埋嚟，就同我講話，喂，我間房係咁樣，咁點啊？咁就索性叫佢搬過嚟一齊瞓啦。咁我哋兩個就走埋間房嗰度諗住執嘢啦，跟住當想開門嗰陣時，就其中有一個就喺度大嗌，隔籬嗰個想開門嗰個就問佢你做咩？佢話個門嗰度好似喺後面嗰度已經開緊咯，佢話跟住開嗰個已經手震啦，已經都嗌埋啦，咁我哋就兩個走埋出嚟問佢咩事啦，咁佢哋就話即係講咗之後就好驚，唔敢翻間房度執嘢啦，咁然後就即係我男朋友比較大膽啲，就幫佢哋執嘢咯，跟住走翻入去就即係都覺得好似有啲嘢咁咯，跟住好快幫佢執啲嘢啦，咁然後嗰4個朋友走埋過嚟咁傾偈啦，傾，跟住佢哋兩個就眼瞓，跟住瞓咗覺啦。係，咁然後就我哋傾差唔多成3點嚟4點到，跟住佢哋4個就走咗，剩翻我同男朋友就喺度即係去叉電話啦，叉電就將我哋兩部電話就擺埋一齊，咁一齊叉啦。跟住之後就咁我哋瞓完之後第二朝就問我佢話喂，你有冇即係佢叉緊電嗰時就喺度講話，喂，你咁百厭，喺心入邊自己講話，喂，你咁百厭，你索性試下第二朝將我自己嘅電話整唔見埋。跟住好啦，第二朝瞓醒之後就佢又問我有冇即係收埋佢嘅電話。真係唔見咗。係啊，真係唔見咗。係。跟住就跟住問我有冇收埋啦，冇。跟住喺度揾啦，我哋幾個揾，跟住原來喺個行李側邊嗰度咯，即係嗰個頭嗰度咯。即係好似知道你男朋友所講嘅嘢咁樣。係啊，佢喺心入邊，即係我哋去旅行，佢先講俾我聽，即係我完全係唔知道佢有咁樣講咯。咁點啊？跟住仲有冇事發生？跟住然後就咁，我哋最奇怪嘅咧，就係咁，我哋啲行李就好重嘅行李就擺咗喺2張凳上面咯。咁我哋嗰晚已經個個都好攰啦，點會將啲行李擺上去？周圍個個都即係都好驚咯，都。但係好彩我哋嗰日都走。但係有冇？其實你哋唔係跟團㗎嘛，係自助嘅。係跟團嘅。係跟團啊？係啊。咁有冇同個團嗰啲領導？冇喎，即係我哋覺得我哋又冇見到，可能自己真係我哋不停咁諗，可能眼花。即係諗極都唔明咯，點解啲行李會擺咗上去，同埋個電話唔見咗？係啊係。但係有冇同即係其他團友佢傾呢樣嘢？冇，只得我哋8個人知咯。係啊，係喂，我想講我想講喺吐露港公路咧，即係我哋係啲車隊嚟啊，見到啲比較恐怖嘅嘢咯，見到一個發光嘅類似人形嘅嘢咯。其實我哋都唔敢肯定係咪一個靈體，着住黃黃地橙地咁嘅光啦，同埋頭髮都係飛下咁。之後咧？之後我哋都即係幾架車都見到，我哋都唔係咁夠膽就去翻嗰邊咯。係，我係想講下大概喺我10歲嗰陣發生嘅事嚟嘅。咁嗰陣咧係有一朝咁，我就即係同啲細佬妹啊，同埋我家姐就如常翻嗰啲禮拜堂咁諗住去玩啦。咁有通常咧都會同埋我細妹一個同學咧咁一齊去嘅約埋。咁咧嗰一朝咧大概9點到啦，咁佢就喊得好犀利咁樣打俾我個細妹，就同我細妹講話好驚喺屋企。咁跟住我哋就唔知咩事啦。咁跟住我媽咪就話不如你過去接埋佢一齊過去翻咪好咯咁樣。咁嗰陣咧朝頭早咧就落緊雨嘅，都幾大㗎。咁我哋咧就去揾佢啦，過隔離，因為一條屋村間爭一條天橋咁樣，其實好近。咁去到咧佢係住嗰啲好似 I 型咁樣嗰啲屋村，咁頭尾有條樓梯，跟住中間有 lift 上咁樣。咁中間條巷咧其實係好黑㗎。如果夜晚翻，即係一定如果冇燈，啲燈又暗咧，一定覺得好黑咯。咁跟住去到之後咧，咁一打開到門咧，咁通常人哋屋企咪會有啲好似供奉神位嗰啲櫃咁嘅。神樓啊嗰啲㗎嘛。係啦，咁
跟住咧中間咁通常都會擺啲酒杯啊，或者即係公共啲嘅，咁中間有一格係吉咗嘅，咁可以愛嚟擺啲酒杯啊諸如此類嗰啲嘢咯。咁一開到道門咧，佢係對住正門咁樣嘅，一開到道門突然間下一下就見到有一副骨咁，但係唔係企喺度，即係喺個玻璃櫃裏邊，咁跟住個人頭骨喺度，跟住下低有啲碎骨咁樣咯。咁當時係好驚。點樣人頭成副咁樣擺咗喺度？佢唔係成副完整嘅，下低有啲碎骨咁樣，但係好清楚見到個人頭。唔係屋企冇事㗎，即係一入到屋就已經見到，因為佢門後邊左手邊咧，咁右手邊咧有個碌架床咁樣㗎。咁佢細佬咧就已經喊得好犀利㗎啦。咁跟住咁當時係我同我細妹啦，咁我10歲啦，我細妹8歲，跟住同埋我細佬6歲咁樣㗎。咁跟住我去到，跟住我哋呆咗，我就咁當時我最大個啦，咁我就入到屋，咁佢哋喊得咁緊要，咁我就安撫，喂，你哋唔好喊啦咁樣。咁跟住我就開晒全屋啲燈啊、Hi-Fi 啊，即係整到開埋。得佢兩個啫咩？間屋？得佢兩個，因為佢爹哋媽咪唔響度啊，出咗去啊。係啊，咁跟住佢哋就喺度猛咁喊，跟住我就唔知點解突然間個櫃，仲要咧個玻璃櫃係兩頁門咁樣，一邊可以推開，咁開到嘅，咁係一邊係開咗噶，咁跟住好驚好驚，咁跟住我開晒啲燈，諗住佢會走啊，即係諗住會趕走佢，會就覺得自己可能就一陣就會唔見咗咯，咁開晒所有燈啊 Hi-Fi 都係冇反應咯，咁跟住我就熄翻晒啲嘢，跟住就話唔好理啦，快啲翻禮拜堂先啦，我哋唔好理佢住啦，咁好驚。衝到出門口，連門都唔鎖咁樣咯。咁跟住咁拉咗道大門嘅，咁佢有道閘咧，要鎖翻個 lock 咁樣咧。咁跟住咧，嗰個我細妹同我就話：唔得，唔鎖唔得，我都唔會考我嘅咁樣。咁後尾咁我就硬住頭皮，咁樣好驚咁樣，就同佢衝翻去嗱聲 lock 埋道門，跟住就走咯。咁之後走咗之後咧，咁翻完禮拜堂之後啦，咁我佢就話唔敢翻屋企，咁就去咗屋企。咁我就已經同咗家姐講嘅啦，做咁。我媽嚟又話你哋眼花啦，唔會嘅，可能驚我哋驚咧，咁你哋就睇錯啊，唔會有啲咁嘅事發生嘅。跟住咁就叫咗我家姐，咁同埋我細妹啊細佬一齊陪佢翻屋企咯。仲有冇見到？咁喺到屋企咧，咁我哋未開門之前，一去到門口，咁佢就話：咁話裏邊應該冇噶啦。跟住我話點解啊？跟住佢話因為對面家姐係打正對面門咧，即係對面開門，你直情見到人哋屋企。因為對面門咧，開咗門，佢有個觀音喺度，所以我哋屋企應該冇事噶啦，咁樣咯。佢識諗呢啲嘢嘅。係啊，嗰陣已經收，因為佢屋企咧好奇怪嘅，佢屋企大門上邊咁，你開咗門咧，嚟講喺屋企上面有埲牆咁樣嘅，門頂上面嗰個有道符噶，係黃色紙，跟住有啲紅色筆寫咗啲，即係有兩道，一道就貼住嗰度，一道就貼住，好似對住門咁樣。以我依稀記得就係咁咯。開咗又見到啊？開咗就冇見到啦，就唔見咗啦。係啊，咁但係覺得即係嗰陣細個覺得好恐怖咯。咁而家講翻，咁我哋當時有5個細路仔，咁唯一就係得我細妹，反而係得我細妹見唔到咯。我細佬就見到，同埋佢哋兩個即係都見到咯。之後仲冇住喺屋噶？佢之後都仲有住，但係佢就同我講，即係佢嗰陣咁細個都已經同我講話，我間屋有嘢噶咁樣，但係就冇追問話有啲乜嘢或者發生過咩事咁。有屋企人，我似乎應該係佢媽咪貼上，我諗可能因為佢就咁又冇諗住搬定點樣，我唔知佢屋企點樣諗住搬定點。跟住但係我翻屋企同屋企人講就冇人信咯，話唔會。跟住我家姐咁，當時我哋又咁唯一可以攞到嘅就係攞啲聖經啊，咁啊攞咗屋企嚿蒜頭咁樣，諗住去睇下有冇用咯。咁即係屋企又唔會有嗰啲中國式嗰啲法器嗰啲可以咁樣帶。你哋應該唔係信呢樣嘢噶嘛？我哋唔係，我哋嗰陣翻禮拜堂係去玩下咁樣。玩嘅啫。係啊。咁嗰陣響手到唯一響教會可以攞到就係呢啲嘢，咁樣就諗住可以幫到下咯，因為自己都好驚，唔知點做咯。後都但係之後就冇發生過，即係都有一齊玩，但係就唔敢再去佢屋企玩，因為以前即係未發生呢件事之前，我哋都有上佢屋企玩㗎。咁有時上佢屋企啊，飲下嘢啊，攞啲零食出嚟食下，即係玩完全冇事㗎。係嗰一日突然間咁奇怪咯。咁咪真係怪喎，無端有副骨咁樣出現咗。係啊，仲要係有個人頭好清楚。即係其實骷髏骨嚟㗎咯喎，係咪？係骷髏骨嚟㗎，係乜都冇啊，但係有一副骨係好清楚，有個人頭喺度咯。喂，係啊，講得㗎啦，冇2年前度咧，即係我女朋友住一間屋啊，咁咧就兩邊
邊房嘅，就一邊房咧就有騎樓，一邊房咧就冇騎樓嘅。咁我咧就住有騎樓嗰邊房，但係2樓嚟嘅。我初初入去住嗰陣時咧，都覺得即係好似陰陰涼涼咁咧，即係無論即係有太陽啊，有太陽嘅天咧，夏天咧係啦，一陣陰陰涼涼。咁住咗冇幾耐，咁我女朋友話有一晚夜晚咧瞓覺嗰陣時咧，突然間醒咗之後咧，俾男啊女紮住咗，喐唔到個身。咁曾經即係好大力咁咧，即係拱醒我。佢淨係隻手喐到嘅啫，佢話即係拱過我，拱極都拱我唔醒。咁我話咁到時候佢話隔咗就個零鐘頭到啦。咁瞓翻着覺，咁第二朝早我話翻俾佢聽，我琴晚咧俾佢扎親啊，咁拱佢拱我唔醒啊，係咩？我冇聽到你拱我，我冇理由噶。因為之後咧我都知嗰排有啲阻滯噶啦，又搵唔到嘢做啊，失業咗一排啊，最近呢半年先至再搵翻嘢做，唔知點解咧？你係想問點解會出現呢啲咁嘅嘢？係咯，好難講噶，因為你真係三言兩語就解釋唔到噶，即係好難咁同你講話，因為你撞過啲咩噶，其實咁你自己有冇感覺到啲咩先？而家我就感覺唔到啊，就係都係我女朋友經歷咯。但係同一間屋咧，就我個朋友搬走咗咧，過另外一邊房住咧。我女朋友咧話佢就唔敢過嚟呢邊嘞。但係如果一個嗰邊咧休息咧，就佢就會搞佢。係咪佢個時運問題咧？其實係咯，但係我都搬走咗啦，就嗰隻肯定嗰啲嘢咧，都有阻住自己個運程。搬走咗之後咧，就自己好啲順啲搵翻嘢做。係咁樣嘅。關於先排我去芭提雅嘅，咁嗰間酒店咧就好多旅行社都去嘅。就3星級，啱啱報之前幾日都登過噶啦。登個原因係乜嘢？俾人偷嘢啦。OK， 明白。咁樣咧，嗰度我嗰日咧就去5日嘅泰國團，咁就其中2晚喺芭提雅。咁第一晚去到即係去玩完之後夜晚瞓覺，瞓完瞓覺出嚟咧，我男朋友就見到佢就響啱啱即係我哋嗰啲係嗰啲2張單人床嗰啲套房嚟，咁有一邊就近住廁所咁樣有個 con， 即係角落位咁樣，咁就佢就見到有個人影，但係就係半透明狀咯，就啱個 stay 喺嗰度。跟住我就唔知啦，因為我已經好早瞓咗覺噶啦。跟住第二日咧，夜晚瞓覺之前咧，就見到佢喺嗰條雪櫃前面嗰個小走廊啊，廁所嗰個。即係你都見到啦，今次我都係見到啦，我係點樣㗎？我係見唔到佢咧，就同我講係見唔到個樣嘅，即係冇睇清楚個樣，但係就覺得係女人嚟嘅，即係半透明狀嘅。佢見到嘅時候就全程都係企定定，就冇話望住我哋或者剩咯。咁但係後尾出翻去曼谷嘅時候，同翻啲團友講咧，就佢哋都見到，因為嗰個物體啦，話飛響度，但係有時係消失咗咯。即係可能係過咗另外個房咁樣，你先係啊，因為其他團友都話見到佢，講翻話唔肯定係佢，但係好似類似咁。其實因為佢冇話騷擾你哋，騷擾就係只不過企響度話飛一個位咯，我就 feel 唔到任何一樣嘢咯。我同朋友話唔驚，完全只不過係覺得有個物體喺度，但係就冇實質行動咯。如果咁就相安無事嘅，又冇話好寒啊嗰啲嘢啦。講咗1-2間房，即係隔離附近啱啱前後房咁樣嗰啲。即係佢可能係穿咗過去咁樣。我諗係啊，但係佢哋都冇咩話驚啊。隔離嗰間已經係尾房嚟嘅。咁同埋我想講多個前幾年嘅嘢㗎啦。咁我哋住響嗰啲舊樓，即係有 lift 嗰啲要拉閘啲洋樓啦。咁樣咧，有晚7月14啦，夜晚係10點零鐘啦。咁我同我男朋友食完飯翻屋企，咁上到去 lift 嘅，入到 lift 之後上到去自己嗰層啦，就停咗唔喐，跟住都冇乜嘢，我當係壞 lift 啫。跟住過咗一陣先至，因為拉極都拉唔到開到門啊，定響已經開到門個位㗎啦，拉極拉唔開。跟住咧就過咗一陣冇嘢開得翻啦，我翻入房啦，翻入去屋嘅時候咧，未入到門口咧，我哋隻貓咧，我哋嗰有隻黑貓已經係咁叫㗎啦，我都冇理啦，可能出邊有啲其他流浪貓行過發癲咁樣啦。點知入到去係咁試我哋，係好惡咁試，即係我一次見到啲陌生嘅貓咁，就喺度試想打佢嗰隻，咁我哋都可能有到其他味，冇理佢，跟住諗住去摸下佢俾人，跟住匿埋角，係過咗2-3日佢先至肯真係響我哋面前走翻。東石蜥蜴等等，當然咧
或者大家都會知道，有啲道教師傅要喺捉妖嘅時候咧，都要攞個葫蘆出嚟收拾啲靈體嘅。咁所以葫蘆對於我哋中國人嚟講咧，由遠至今都係息息相關嘅。72家怪訪下，今個禮拜咧，輪翻到潘紹聰，揾翻下啲身邊嘅朋友，又傾下傾偈啦。喺呢個環節裏邊咧，就尋訪下唔同嘅行業朋友所遇到嘅靈異怪事啊。OK， 咁啊，介紹咗呢位朋友出嚟先。喂 ，Hello， 你好吧？係 ，Hello， 我係 Emily。係啦 ，Emily 嗱，其實 Emily 咧之前咧曾經喺我哋節目裏邊咧同我哋講過啦，就關於佢一個朋友嘅經歷㗎。因為 Emily 係從事一啲嘅設計行業嘅工作啦，咁而佢有個朋友咧，咁就係一啲嘅報館啲雜誌社裏邊咧做記者咁樣啦。咁亦都講過關於呢一間嘅雜誌社啦，都曾經有啲嘅靈異怪事。咁啊，上次又分享咗幾日啦。到今日Emily 咧，其實有啲補充要講翻呢一間雜誌社有啲事情發生喎，係咪啊？係啊。點樣？其實咧就係我聽翻我記者朋友講啦，就話咁佢哋就好中意咧喺公司嘅天台嗰度影相嘅。咁就通常就可能會係帶埋啲 model 啊、化妝師上去一齊影相咁樣啦。係。咁佢嗰個化妝師咧，其實就係識得一啲嘅譬如風水啊、術數啊嗰啲咁嘅計算啊、紫微斗數啊、堪輿啊咁樣。咁而個男 model 咧，當日去影相個男 model 咧，佢亦都係一個好敏感嘅人嚟㗎。敏感呢啲靈異嘢嘅，係咪？係啊，佢對啲神秘嘢好敏感。佢自己咧，佢就大概20歲左右，咁佢都撞過3次鬼咁樣咯。係啦，咁就咁佢哋嗰日，我個朋友就帶咗佢哋上去天台度影相啦。咁上到去嘅時候咧，咁佢又兩個都覺得咦好似好敏感咁樣，即係好似開始有啲嘢中咁啊，係啦。咁而佢哋咧一路沿住條樓梯行上去咧，咁就見到牆上面有幾幅畫啦。咁跟住佢哋兩個都話：哎呀，你哋覺唔覺得經過啲畫咧，好似好唔安樂咁啊？有啲咩畫嚟嘅咧？其實咧，據我嗰個記者朋友講咧，就佢一路以嚟上去天台見到嘅都係一係山水畫，一係咧就好似嗰啲仙女散花嗰啲圖咁樣嘅。係。但係咧，偏偏個怪事就係嗰個化妝師咧，同埋呢個男 model 咧，都係見到係毛澤東嗰啲畫像。毛澤東嘅畫像。係啦，好似一班嗰啲政要官員咁樣喺度嘅畫像。人像畫啊，總之就係咁樣。係啊，但係佢哋兩個都好肯定係呢一樣。呢啲畫像，但係化妝師啊、布托佢哋不嬲都係覺得嗰啲係山水畫嚟嘅啫，周圍都係擺住嗰類嘅油畫嘅，就唔會有呢啲咁樣嘅人像畫喺度噶咯。咁點解咧？佢見到啲乜嘢？點解個畫像又唔同咗？有冇轉過先？其實就冇㗎，天台嗰度就已經丟空咗㗎啦。咁係久唔久佢哋會上去影下相咁樣嘅啫。一個作用就只不過係個影相啊，其餘就已經丟空咗，因為係好耐以前先至做 office 嘅。係。不如你可唔可以講翻咧嗰等嘅大廈啦嚇，嗰座 building 啊，其實咧佢基本上有啲咩傳聞，或者佢設計上係點樣嘅咧？其實就係有8層高左右嘅。咁到當架 lift 上7樓嘅時候咧，咁再高一層咧就係天台。咁天台就要行樓梯上去嘅。咁喺上樓梯嘅時候咧，就有2塊好似嗰啲人心人術啊、妙手回春嗰啲咁嘅大鏡牌掛住喺度嘅。咁其實當一個地方多鏡嘅時候咧，咁我諗可能好多人都會覺得有好多幻象啊、疑神疑鬼啊咁樣。咁其實當個化妝師同埋嗰個男 model 上去嘅時候，你已經開始覺得有啲古怪。咁最深感覺就係當佢哋經過嗰兩幅畫嘅時候，就係感覺到一啲奇怪嘢咁樣咯。係啦，咁但係佢哋事後就係講翻嗰幅畫就係毛澤東像，但係反而其餘嘅人個攝影師啊或者個記者本身佢都從來未見過一幅係咁樣嘅畫咯。咁啱嗰日就係見到呢一樣嘢。明白。嗱，當日咧拍攝咧就感覺啲奇怪嘢啦。咁喺拍攝途中有冇真係遇上啲咩問題咁樣咧？咁我個朋友咧佢就信水晶嘅。係。咁同埋佢嗰日影相個 photo 亦都係有帶水晶嘅。咁唔知大家清唔清楚佢黑色嘅石咧就有有啲作用。係啊，冇錯。咁佢哋兩個隻手咧都帶一條黑色嘅水晶嘅。係。咁當佢哋咧影下相嘅時候咧，佢哋就喺度玩呢個袋最好攞嚟食人啊打暈啲賊啊咁樣。咁當個photo一食嘅時候咧，成條橡筋斷開，所有水晶飛晒出嚟，係飛向個記者㗎。係。一飛嘅時候，因為我哋兩個喺度對望咁喺度玩緊。咁
當嗰條水晶一飛晒出嚟嘅時候咧，係成地都係嗰啲碎片咯。咁嗰部拖記得佢條水晶鏈係有18粒水晶嘅，而喺地上面揾到完整嘅水晶只係得5粒咯。有咁大力咩？即係個力度係咁猛烈，令到佢碎晒咁樣嘅。其實佢哋當時做緊呢個動作，佢喺度話呢個手袋揈出去先，咁樣一揈條手鏈就都揈埋出去啦。咁就碎晒。但係揾翻嘅碎片，其實你會feel 得到，都唔似係有可以組合到18粒咁多咯。係啊。咁我哋就佢哋就後尾講話覺得呢啲咪叫膠地租啊咁樣。咩意思咧？即係覺得點解咧？譬如有時你跌咗啲嘢落地下，你揾唔到嘅話，咁佢哋就會話可能係有啲攞咗你嘢啦，收咗噶啦，咁就膠地租咯。咁樣啊？呢個就佢哋嘅解釋啦，係咪？係啊係啊，但係咁啱嗰一日嘅晏晝咧，嗰個我個記者朋友影完相之後，佢都發現佢條鏈崩咗咯。佢又係帶住呢咁嘅鏈㗎，係咪？佢又係帶住呢一條黑色嘅水晶鏈啦。咁亦都係同日嘅晏晝，佢就發覺佢條鏈崩晒。咁佢崩係崩得好似好唔尋常，咁係除咗譬如有時跌過落地下嗰啲位會爆開之外，就連嗰啲箍住橡筋嗰啲角位都會崩埋咯。咁但係佢有冇撞過咧？其實佢話佢有跌過落地下，但係咧，如果跌過落地下，照計應該係掂到地下表面嘅地方會裂嘅啫，就唔會係嗰啲穿珠嗰個鏈會嗰個位會裂嘅。嗰個位就好入㗎啦嘛，基本上。係啊，其實係爛得幾唔尋常嘅咯，佢翻去講翻。咁即係有同一日裏邊咧，都大家因為有啲咁嘅感覺咧，嗰條鏈都可以顯示咗啲嘢出嚟啦，咁樣。係，似乎都有啲暗示咗，即係可能你嗰條鏈係咪幫你擋咗啲嘢咁？咁但係嗰度嗱，上次都講咗啦，嗰等嘅大廈啦，都有啲傳聞啦嚇，咁又話可能係見到一個係咪紫色衫嘅人咧？係啦，就成日上上落落咁樣啦嚇。咁但係之後仲有冇發現咩事情咧？或者個天台有冇傳聞過啲乜嘢咁樣咧？其實嗰個天台咧就冇乜怪傳聞嘅，不過好多人都不約而同上咗去話，嗰度真係好似好陰森啦。咁我朋友管住，咁其實都係上去做嘢嘅啫。咁作為員工，咁照計嗰棟樓唔會有啲乜嘢整到佢掛咁樣，咁樣個想法咯。就點知可能遇上呢啲嘢咁樣？係啦，事實上佢自己就冇喺嗰度個天台嗰上高遇到怪事，但係反而就係個化妝師同個男 model 就話佢哋見到嘅畫像同平日個畫像係唔同咗咯。嗱，既然係唔同啦，有冇人再咁去證實一下，再行多一次上去睇下嗰張畫其實係咩嚟嘅咧？真係冇人敢，真係冇人敢啊！係啊，因為其實咁耐以嚟咧，所有譬如佢記者朋友啊，擺 photo 啊，佢哋上到去咧，都只不過話係山水畫嚟嘅。所以當佢一聽到會係毛澤東畫像嘅時候，我哋都好出奇咯。只佢爭好遠嘅，一個人像畫同風景畫冇可能搞亂㗎嗰樣嘢。同埋最可怕嘅一個地方就係佢話嗰幅畫係黑白嘅畫嚟咯。但係其實咧？其實冇人知，因為如果係山水畫同埋仙女嗰啲畫咧，都唔會係啦，都係彩色嘅。哇！呢個懸案喎，即係到而家為止。係啊，咁但係佢哋就已經冇人再敢上去上高啦。係咪啊？咁但係老闆應該知嗱，上次都同你講過，其實老闆都會知知地呢啲嘢㗎，係咪先？係。咁但係有冇再反映下咁樣？其實老闆會安撫民心嘅話，嗰個紫色衫嗰人係制服嚟㗎，或者佢成日都着紫色衫啊。咁但係其實遇到嗰個人就最清楚咯。咁但係有冇講話幅畫嘅事咧？有冇再同佢講下呢一樣嘢？其實幅畫嘅事咧，因為嗰個老闆娘開始好敏感啊，所以咧就都冇人再提。咁同埋其實又係佢哋自己心知咯，即係條鏈碎開嗰日又見到毛澤東嘅畫像咁樣，咁佢覺得其實整件事都好離奇咯。係嗱，你話上去影嘢㗎，咁而家嗰啲嘢出咗街未嘅咧？大家有冇機會見到嘅咧？即係嗰個嚇？其實都出咗街㗎啦，嗰個地方好多時候都會用㗎。咁不過一路以嚟咧都冇乜事，只不過係成啲人都會覺得嗰度好陰森，或者好可怕咁。確實又冇影過一啲好古怪嘅嘢出嚟。即係啲作品出咗嚟之後咧，或者登咗出嚟嘅雜誌上面咧，就冇任何怪嘢嘅。冇嘅。係啦，咁就可能係譬如上到去你一感覺就感覺到
嗰度好似有啲問題咯。如果你係比較 sensitive 嘅，不過其實咁講，可能你真係騷擾咗佢哋都唔出奇，或者冇即係拜下神啊，即係或者係真係攞支香上去拜一拜咁，有冇做過呢啲嘢先咧？其實之前啊，我諗而家都冇人再敢上去。之前因為棟樓其實都幾舊下，咁我相信可能舊樓會比較多呢啲問題咯。咁可能就算你佢一開始拜咗神，咁如果有啲人已經行開行埋咁就。會知道咯，因為我仲記得你講過嗰棟大廈其實都之前有個看更係真係離開咗啊嘛，係嘛？係啊，有啲人就話之後再喺街度過去，但係最終都冇人證實得到咯。咁就究竟係咪喺樓上嗰個原來係佢咧，定點樣咧？呢個就不得而知啊。畫像又係咩一回事咧？咁都冇人解釋得到咯。哇，咁樣，喂，你估仲有冇真係朋友夠膽去做呢件事證實一下嘅咧？嗱，如果你可能你下次仲要上去影嘅，即係你啲朋友啊咁樣，仲要上去影嘅，咁我或者會唔會因為呢件事已經決定以後唔上去影啊咁樣咧？已經有冇有定案定點樣咧？其實好多時候咧，佢哋我聽你講話上到去咧，都好刻意唔會周圍亂咁走，同埋唔會刻意咁亂咁望咯。咁好。即係佢哋好似都其實都幾敏感對呢一樣嘢，咁佢覺得做嘢還做嘢，咁就唔會亂咁行，亂咁掂啲嘢，同埋佢喐嗰啲嘢，佢哋都會喐翻好咯。嗱，不如咁啦，我相信咧，可能有啲同事我唔知佢哋會唔會大膽啦嚇。喂，如果係嘅說話，證實到究竟咧嗰幅畫像係咩嚟嘅說話，都不妨亦都可以即係同我哋即係去傾一傾嚇，究竟其實件事係點樣？好啊，我再收下風啦。係啦，收下風啦。究竟係點樣咧嚇？呢一等離奇嘅雜誌社大廈咁樣，咁啊可能好多朋友都想知究竟喺邊度同埋邊本雜誌？咁當然咧就不方便喺咪前同大家講啦咁樣。好啦，喂，咁 Emily。咁啊，唔該晒先喎，再幫你收下風睇下你嘅雜誌朋友啦，有冇呢方面嘅資料提供下喎？好啊。OK，唔該晒，好，拜拜。Hello。喂。係，請講啊，黃女士。兩位主持你好，即係我想問咧，即係我係1993年嗰段時間咧，就入去邊度？澤心井嗰度食飯咧，即係喺御記嗰度咧，我就撞啱咗個，我唔知佢係靈體嚟嘅。點解咁講啊？見到個靈體，我唔知道佢係靈體。唔係點解會係靈體先？可唔可以詳細地同我哋講一講啊？嗰個形狀咧就好似普通人一個啫，一個女性嚟嘅，長頭髮嘅，就係隻紅色個皮草嘅。咁我就食飯飲酒，咁我就行去廁所，咁佢就喺洗手間度行翻出嚟，就迎面相撞嘅。佢話你個人緣都幾好喎，我可唔可以同你做朋友啊？咁我就話好啊。咁佢話到時我揾你咧，我好啊。咁點樣揾啊？佢有冇問電話咁樣？冇啊，佢就冇問電話，就冇同我攞電話，冇剩。到時我揾你啦，好唔好啊？我好啊。咁但係我就冇諗到話係嗰樣，因為我食完飯翻嚟大概係12點零鐘到啦，到我沖埋涼，洗埋面，佢諗住上床瞓覺噶啦，先生。佢就喺個窗口度飄咗上嚟，就壓我出去咯。喺窗口？係嗰個嚟嘅就係。咁點啊？跟住？佢仲係俾翻嗰個樣我睇，係好靚嘅。係。咁咩咧？我就自己就朦朦朧朧，我就唔知道我自己係做緊乜噶啦已經。咁佢一壓手，我就跟住佢行咯。去咗邊啊？我就行咗去出窗口，13樓嘅，我就擒上個窗口度，諗住，佢就飄翻落去下邊，就壓翻我落，跳落去。我老公就發覺咗我點解會擒出窗口咧，就喺個窗口度就扯翻我落嚟咯。咁就問我啲乜嘢，我都唔識答我咧。嗰個女人叫我落去同佢傾偈啊咁。咁我就諗住落去咯。佢話你知唔知呢度係邊笪地方啊？我咪地下咯，呢度佢喺前邊啫嘛。我就咁同我先生講，係啊，我迷迷惘惘噶啦已經。咁我老公就覺得唔妥咯，咁就升咗我幾巴，咁我先至發覺到自己我會喺個窗口度咧，想跳落去添。跟住咪醒咗啦已經。跟住我就醒咗，醒完咧，跟住我自己就打坐咯，就係。因為我本身有養鬼仔噶嘛。你有養鬼仔噶？係啊。但係同打坐你同打坐有咩關係啊？養鬼仔？即係我本身有養鬼仔，又拜觀音噶嘛。即係我好容易睇到啲嘢咯。我個靈體好細個啫嘛，我個人又大概有1.2度啦。我個靈體好細個啫嘛，我個人又大概有1.2度啦，乜都冇嘅。我行出嚟咧，我就見到阿婆，阿婆你小心啲行喎，呢條路係滑，因為佢哋係一條爛巷仔嚟嘅啫，當時有。係嗱，我想問你咧，你覺唔覺得佢喺度想揾係咪替身？係咪咁樣啊？係啊，佢想揾替身。
咁結果你仲有冇見到佢啊？見到佢2次，第二次佢都就係喺窗口度飄上嚟，嗱我開始打坐啦嗰段時間。第二晚咁我跟住我又打坐，因為我養住個鬼仔喺屋企噶嘛又，跟住我就話我唔可以同你做朋友噶，我話我係人，你唔係人嘅話，我話你係鬼嚟嘅，我話你陪我落去下邊啦，我喺下邊好悶。但係我上嚟揾就揾唔到個適合嘅，就撞啱到我。係，即係話你人緣好。就話個神八字就一樣嘅話夾佢，咁咪想揾個落去陪佢。咁你點樣搞掂啊？咁樣我話你唔好再嚟啦，我話你再嚟講，我就揾個鬼仔同你玩下噶啦咁。我話你去揾第二個啦。咁樣有緣嘅，我哋第二世再見面咯。我同佢咁做，跟住就冇揾我啦。因為我隻眼經常都係見到呢種嘢。喂，你比較好彩喎。怪不怪咯就係。唔係，如果纏住咁可能比較麻煩喎。佢肯走喎，係咪？佢肯走啦，就係話我迷惘咗，佢踩咗個腳出去噶啦已經。聽你咁講，你有養鬼仔係咪？係。咁如果啲人咧就話相信養鬼仔可以保平安或者幫到嘅主人嘅說話，佢點解喺呢個刻幫唔到你咧？你覺得？因為我有一段時間咧就唔記得餵佢食飯，本身我開台食飯，我一個位俾佢就要叫佢落嚟食飯。但係而家咧，每日我出親街咧，我就裝住香同佢講住佢跟住我。佢永遠都會跟住我，但係我唔記得餵佢食飯咧，佢就喺廚房就炒煲啦，炒揾嘢食，揾定個碗啦。咁我有時我唔記得裝飯，我話嗱個廚房有碗飯喺度，你就自己去攞嚟食啦咁。咁佢有冇食噶？有，一樣有。一樣有嘅。一樣有食嘅，但係假如唔記得俾佢食，你咁唔記得裝嚟講咧，佢就搞住你冇覺好瞓㗎啦。你介唔介意問你點解需要養鬼仔嘅？因為我係泰國人嚟噶嘛，我咪請佢過嚟保護。你變咗泰國人。我日頭嚟講，我淨係齋鐵閘，我唔閂木門。有啲人都唔敢入嚟屋企，佢話點解你屋企有個細路嘅？佢哋都見到，唔需要理佢嘅呢啲。但係我買啲玩具俾個鬼仔玩咧，我話你哋啲細路入嚟千祈唔好玩嗰啲玩具啊，玩親我就唔敢擔保啊！我話。咁好危險喎。個鬼仔就唔中意，個鬼仔就係善嘅，唔係惡嘅，佢係善嘅。咁你又煲過佢，佢又唔得，佢連個花樽都同我撥咗落嚟，後尾我咪同佢坐低啲咯。第4班恐怖熱線啊！啲朋友咧就冇乜感應嘅，從來亦都未見過，亦都淨感覺唔到嗰種嚟嘅。咁但係有一次咧，就我有個朋友搬咗屋，就搬去上水嗰啲好舊嗰啲村咧，咁啲屋都係3、2層嗰種好舊嗰啲村屋啦。跟住搬咗去咧，咁我班朋友咧就係做幕後做音樂製作嘅，咁佢自己屋企都會有好多架撐嗰啲，我哋成日都會自己上去，譬如整下 demo 啊，整下歌咁樣嘅。咁有一次佢啱啱搬屋咧，我哋就係約咗成班朋友去咧，就係諗住去整下啲歌啊咁樣嘅，諗住錄啲歌錄音咁樣。咁去之前咧，我哋就去超級市場啊，買定啲嘢飲啊，咁個朋友都係嚟接我哋嘅，買定啲汽水咁樣，都幾多嘢啊！嗰日都5、6個人咁樣啦，咁都買咗幾多零食啊啲，即係個個都拎到1袋2袋咁樣噶啦。跟住講翻啦，嗰間屋咧就係樓下咧一入去又係一個閘咁樣啦，咁好多朋友見過啲村屋都會知噶啦。跟住我朋友住第2樓嘅。咁又係一條樓梯直上，咁佢就係中間嗰個位啦，樓梯中間嗰個位。咁行翻入去啦，咁大家手上都會拎住啲超級市場袋啊，啲食物咁樣。行到去咧就等我朋友開門，咁佢又開門開咗好鬼耐，因為可能啱搬嚟咧，咁炒鎖匙啊咁樣整咗好耐，企咗喺門口。咁因為講翻咧就係嗰個位咧，即係上樓梯啦，跟住中間有個位就喺個門口噶嘛，咁上面就再係樓梯，咁嗰個位好窄嘅啫。咁其實只係容納到一個人咧，一個跟一個咁企嘅啫，即係唔可以話並排咁樣。有啲佢有樓梯㗎啦，明顯。係啦，有啲好明顯就係企喺樓梯，而我就係企最尾嗰個嘅。咁跟住咧就，我朋友一路開鎖匙啦，咁跟住佢後邊嗰個人咧，就喺度自己講嘢喎，即係話哎呀唔好玩啦靚仔咁樣啦。好靚仔，你有小朋友咩？佢冇啦，跟住佢話唔好玩啦靚仔。跟住咧我哋就好奇怪，即係因為好黑嘅，冇燈嘅，我哋係靠樓下嗰個鐵閘照入嚟嗰啲光，所以好暗啊。同埋哇嗰陣時有夏天，大家身水身汗，又拎住啲嘢又重咧，基本上冇乜點理嘅。同埋太黑啦，你都即係你顧得掂自己，你都唔知周圍發生咩事。咁啊聽到佢講句，即係佢初就唔好玩啦，靚仔唔好搞啦咁樣，跟住咧大家聽到佢講嘢㗎啦，聽到咁係1、2句，咁我哋就冇人應佢嘅，即係咁我哋睇唔到前面嘅情況㗎嘛，可能佢同前面開門嗰陣講緊嘢，我哋唔知㗎嘛。咁跟住入到去開門啦，開燈。跟住佢話喺度玩咁樣喎，仲鬧緊啊！即係話係啊咁樣，跟住我哋後尾佢望下我哋啦，我哋個手入邊咧
都拎住2袋嘢嘅，即係汽水啊啲1公升嗰啲汽水好重咁樣，拎住啲零食啊同埋飯盒咁樣。跟住佢望下佢自己就呆一呆啦。跟住佢又問佢後邊，即係頭先企喺佢後邊嗰個人，佢話喂，你頭先都係拎住2袋嘢㗎。佢話喂，大佬咁多嘢拎，而家我哋個個都拎住2袋，因為 even 連我企最後我都拎住2袋嘢咁樣。咁第一個人就掛住開門啦。跟住我哋話，即係我哋話係啊，做咩咁老嘈咧咁樣？佢話頭先啊，你係咁撥我頭髮啊！佢話你唔好唔認，你咪擺低咗個膠袋撥我頭髮咁啊！因為佢嘅髮型咧，我講俾你聽就係分兩邊，好似以前郭富城對你愛不完嗰啲髮型分兩。佢話頭先啊，你係咁撥我頭髮啊！佢話你唔好唔認，你咪擺低咗個膠袋撥我頭髮咁啊！因為佢嘅髮型咧，我講俾你聽就係分兩邊，好似以前郭富城對你愛不完嗰啲髮型分兩邊嘅，有兩邊波浪咁樣。咁佢就係咁有人撥佢啲頭髮，特登撩起佢啲頭髮咁樣。咁初初即係你知熱辣辣嘅人都已經黐落落㗎啦，又拎住啲嘢又重喎，咁啊等佢開門口開極啦，已經嬲嬲地嘅，仲有撩佢喎，咁佢以為特登激佢啦，因為我嗰個朋友比較火爆嘅人㗎，咁佢以為我哋特登激佢啦，咁但係問題就係我哋一來嗰個位咧就係一個企一個，冇人可以企喺你隔離再撩你㗎啦。二來就係你後邊嗰個人都拎住2袋嘢咧。咁冇人會得閒仲擺低2袋嘢，特登撩你頭髮啦。但係佢後邊嗰個人嘅高度係點樣先？有冇可能真係同佢差唔多高嘅啫？即係如果要玩都得嘅，咁都得嘅。Okay. 但係嗰陣時就即係佢事實又真係拎住2袋嘢，同埋我哋大家因為諗住佢好快開鎖匙開門，所以冇人會擺低嘢，係啦。咁其實可能好短時間嘅事嘅啫，就係咁樣啦。咁跟住就已經係有啲寒寒地嘅啦，跟住後尾話，可能即係黑啊，有啲蟲飛啊，你知好多飛蛾啊嗰啲嘢，可能你自己唔即係唔知啦，咁樣冇不了了之。咁跟住咁啊食飯啦，大家食完飯，跟住咧就開始錄音啦，開始做嗰啲音樂咁。咁我諗普金娜都會知啦，就係錄啲音樂啊，同埋錄音咧就會分好多條 track 㗎嘛。咁好多條 track 可能每條 track 有啲唔同嘅嘢錄咗落去㗎。再加上去咁樣。係啦，再加上去最後咧就係再 mix 咁樣㗎嘛。咁嗰個佢間屋咧就係有個騎樓咁嘅位嘅，好細嘅啫，騎樓咁嘅位。咁佢間房咧就係近住騎樓嗰間房嚟嘅，有2間房嘅，一間就近騎樓，一間唔近。咁跟住咧有個朋友咧就負責唱歌嗰部分。唱歌嗰部分咧，佢就企喺近騎樓嗰間房嘅。跟住另外一個朋友負責整機啊、推聲嗰啲咧，就喺另外一間房咁樣啦。咁唱歌嗰個人要自己喺間房，因為要靜㗎嘛，要閂晒房門要靜。咁佢就自己一個人喺嗰間房嘅。咁跟住錄完之後啦，咁我哋而家要聽翻啊咁樣，跟住聽翻咧就係冇聲，即係唱嗰條 track 冇聲，淨係唱啫，音樂係啦，音樂有嘅。咁跟住佢哋諗住可能有啲咩問題，有啲機咁，可能佢啱啱搬去，咁啲線可能未插好咁樣，跟住再整啦。咁跟住咧就第二次啦，咁又再聽翻啦，今次有人聲啦。但係就以前我哋即係之前可能做咗一啲音樂底，有吉他有成，吉他嗰條 track 就冇咗嘅。又會咁嘅？就係咁啊！即係第一次 play 就有噶嘛？有嘅。第二次 play 就有翻人聲，就冇吉他。係啦，即係零舍吉他條 track 冇咗嘅。咁跟住咧？咁跟住咧就如是者咧就係錄咗好多次嘅，飛發硬係有啲嘢唔同嘅。係。同埋有時候啲 track 會調轉咗嘅，即係明明人聲喺呢條 track 嘅 track 2咁樣啦。飛翻出嚟咧，人聲去咗 track 3咁樣嘅。但係人聲有冇唔同咗㗎？冇唔同，冇嘅，冇唔同。就係咁樣啦，就即係亂晒 track 咁樣嘅。咁已經係有啲古怪，跟住都係覺得今日錄音都係不順利㗎啦，咁就唔錄啦咁樣。跟住咧就我哋走咗啦，後面我哋走咗。跟住我朋友咧就喺自己坐，因為可能成晚咧搞到成晚啲咩攰啊執嘢咁樣。跟住佢自己就坐喺廳度睇電視啦，跟住就恰咗一陣，咁佢恰咗一陣嗰陣時咧，佢就瞄咗個電視機嘅，冇聲，因為佢想恰一恰咁樣啦。跟住佢恰完咧就去沖涼啦。佢沖緊涼嗰陣時咧，就聽到出邊廳咧有啲唱大戲嘅聲嘅，清清真真嗰啲咧唱大戲，咁都幾大聲嘅。佢都覺得幾嘈，但係嗰陣時已經好夜噶嘛。咁佢同埋嗰陣時啱啱恰完就入去沖涼咧，咁佢就諗可能做緊粵語片咯咁樣。咁好大聲喺度聽啦，好嘈咁樣做大戲。跟住佢沖完涼出去咧，就即係因為佢嗱臨沖，因為佢驚嘈住隔離屋，因為嗰啲村屋好應聲。沖涼都嘈㗎？嘈啊！佢唔係即係佢聽到啲清清親親聲，佢以為自己嘅電視開到咁大聲，跟住佢都嗱臨沖完想出去，即係熄翻細聲，費事俾人投訴。咁出到去咧就其實未出到去啦，佢開始抹身咧，着衫準備出去嗰陣時咧，嗰啲聲突然間冇咗。
突然間冇咗，咁佢諗住可能即係個廣告時間或者點係咪？跟住佢出到去咧，睇下個電視係瞄咗嘅，都係仍然冇聲，仍然冇聲，都唔係做啲，亦都唔係做粵語片，即係唔係做啲大戲古裝嗰啲大戲嗰啲聲。咁佢好聽，好明顯聽到係一個女聲，即係唱緊嗰啲嗰啲咧，嗰啲咁嘅聲嘅。咁就嗰啲嘢，咁跟住咧就驚，其實已經開始驚㗎啦。咁但係佢啱搬入嚟啊嘛。但係會喺隔離傳過嚟咧？有冇咁諗？好近嘅，嗰個聲好近嘅，同埋嗰陣時。即係嗰個時間唔會有人，即係因為好騷擾噶嘛，你咁夜正成台戲嚟噶喎。咁跟住佢就有啲驚噶。咁點解嗰晚咧佢就瞓得唔好啊？咁佢本身咧佢就係冇床，佢瞓榻榻米即係瞓地下嘅。咁嗰晚已經瞓得唔好噶啦，成日都即係輾轉反側咁樣啦。咁佢通常瞓覺佢就係對住埲牆瞓嘅，輾轉反側咁對住埲牆。嗰時都近，即係佢講都係。因為搞得嚟瞓覺都應該4-5點嗰啲時間，咁佢再加埋輾轉反側下啦，咁啊，跟住佢咧就初初對住埲牆瞓嘅，後尾再瞓唔着，點瞓都瞓唔到，咁啊擰翻過去啦，一擰過去咧係咩先？有個人同樣瞓喺度，托住個頭望住佢咯。哇！咩人？其實佢係因為嗰下係真係好短嘅啫，因為佢嗰下已經係驚到即刻合翻埋眼，真係淨係1秒內嘅事。咁我哋都問翻佢，喂，究竟咩人啊？咩樣啊？即係佢話普通人一個咯。哦，普通人樣。其實佢話唔敢肯定男定女，但係佢感覺上係男人。係。感覺上係男人。佢個樣又唔係話恐怖，唔係惡嗰啲嘅，只係大家都同樣打側瞓喺地下，對方就托住佢頭好近距離咁望住佢咯。有幾近啊？有冇一隻手？好近嘅，即係你好似同佢一齊瞓嗰個距離咯。哇嚇！咁跟住有冇嚇？跟住佢係直情唔敢喐，喐唔到，亦都嚇到，即刻合埋咗眼咯，震。跟住就一路捱到天光咯，唔敢擘大，亦都唔敢喐啊。係，因為你唔知對方有咩進一步行動啊嘛。就捱到天光啦。捱到天光咯。跟住咧就走啦。咁之後咧就真係驚啊。跟住就後尾佢都有問翻啲隔離鄰舍咯。咁啲隔離鄰舍話：哎呀，佢話呢啲屋咁舊，分分鐘成100年歷史。佢話即係。之前咁多手人住過，咁佢話就真係唔出奇嘅。咁佢話冇嘅，佢話你新搬嚟可能都係好似我之前嘅朋友咁咯，即係可能同你打個招呼啫咁樣咯。係，咁但係嗰晚就似乎即係好多嘢都好奇怪啦，即係呢個信息嘅。嗰晚咯，咁之後咧，其實佢就住咗好短時間，佢真係自己都驚啊，就搬咗。但係之後咧就。都係間中係會聽到瞓覺聽到聽有啲聲啊，或者沖涼聽到聽有啲聲啊咁啊，即係都係有人行嚟行去嗰啲聲，同埋即係可能喐下啲台凳啊，喐下廁所嗰啲聲。咁所以佢即係，但係就真係冇再現身咯。冇再現身嘅係嗰晚咯，唔知佢係咪怪我哋即係喺度整啲歌整到咁夜，即係11、2點仲喺度咁嘈喺度彈嘢啊，即係唱歌啊咁樣咯。嗰次又咪所以佢即係夜啲攞翻啲大戲嚟對付你咁。喂，即係我中意聽大戲，我唔中意聽流行曲啊，可能係啊，即係佢咁樣咯。哦，咁但係佢冇所謂擺4角嗰啲咩知唔知？冇嘅，佢後生仔仲要係即係搭 band 啊嗰啲，你知嗰啲人咩都唔信噶嘛，係咯。長曬頭髮。但係係啊嗰種啦，但係之後都唔得啦，即係之後啦都唔係辦法啦，繼續咁樣咁，跟住後尾都搬咗，搬翻屋企住啦。咁就呢件事其實你哋有喺當中都叫參與咗，但係冇感受過。係啦，淨係即初初都唔敢肯定，即係我哋好似錄歌嗰度啊，啲 track 亂曬，你都覺得可能技術上有啲問題，都未諗到係呢啲嘢咯。所以嗰陣時我未識驚，但係之